咁就我哋今晚咧係好高興咧請到陳劉賢導演咧嚟同我哋傾偈啦。咁就我哋都係撒迦大飛圓滿佛法中心嘅工作人員啦。咁就今次除咗我哋中心主辦咧，亦都感謝理工大學佛學會咧協辦提供呢個場地同埋安排呢啲嘅設備俾我哋啦。咁就大家應該報名嗰陣睇到今晚講座簡介咧，我同陳導演就會傾下偈，傾1個鐘頭，跟住之後咧就剩低1個鐘頭咧就讓你哋問。我估你哋一定問佢，一定唔問我嘅。我嗰陣就可以喺度休息下，一杯咖啡。我哋有啲，我帶咗啲破地獄嘅紀念品，如果大家問問題嘅，邊個問問題嘅就送俾佢啦。總之溫美人將送100本，我都用你呢一招啦。我頭先開場嗰陣我就咁樣傳開俾佢哋。因為我比較少啊，即係呢個有啲係我哋嗰陣時去宣傳呢部戲嘅時候，有啲比較特別嘅一個紀念品，咁我哋都嗰啲就要去一啲比較特別啲嘅場先會用，咁我就有啲我自己立咗一啲，咁我就攞嚟送俾大家，希望大家中意啦。冇我嘅樣啊，唔使擔心，全部都係許冠文同埋黃子華同埋衛詩嘅。係啦，我哋今日呢個都係特別嘅場啦，都係其他人嚟唔到嘅。你應該一早話，你問我問題，我先送翻啲人間俾你；問佢問題就送佢啲人間俾你。OK， 唔講咁多廢話啦。我哋開頭咧係即係我哋傾偈啦，即係本身諗住係即係請你去發表下、演講下咁樣嘅。不過開頭咧都係我用訪問嘅形式嚟問你啦。係啦，咁就陳導演咧喺撒迦大飛圓滿佛法中心咧係非常之出力幫手㗎啦。咁佢本身係好虔誠嘅佛教徒嚟嘅。咁就未喺中心做幹事之前咧，佢其實都經常去參加藏傳佛教嘅法會啦。咁而做咗中心幹事之後咧，咁亦都係幫中心策劃好多嘅活動、好多嘅法會啦。咁仲有咧係即係後勤嘅一啲事務咧，陳導演都幫咗好多手嘅。咁就陳導演日都忙嘅。咁就係未拍破地獄之前咧，咁相對嚟冇咁忙咧。咁其實都好忙㗎啦，不過都仲係即係抽時間過嚟中心嗰度去做嘢啦。有時係凌晨3更半夜咧，佢先至翻到嚟嘅中心嗰度去幫手處理中心嘅事情嘅。咁就開拍破地獄之後就非常之忙。咁就好耐冇拍中心。你有嘅，你喺呢個夜闌人靜影無人煙嘅時候咧，就去中心嗰度去做一啲支援性嘅工作。係啦，咁就即係一個即係咁有心去為佛教出力嘅呢個佛教徒咧，咁就相信大家都好有興趣知道咧，最初你點解會信佛，同埋點解會令你係肯投入咁多嘅時間、精神去為佛教做事咧？我諗最初相信佛教係每個人都有佢嘅原因同佢嘅因緣。咁我因緣比較特別嘅，咁係我最初係因為我其中一個編劇，咁佢亦都係我哋撒迦大飛嘅中心嘅其中一個幹事。咁佢係我編劇，咁有一日嗰陣時咧就係咁佢嗰陣時同我哋一齊響北京寫劇。咁點解我呢個編劇咧，即係到時到後定時定候又要拎埋喺個房度唔知做乜啦嚇。咁有一日終於即係禁得住好奇，我打開佢嘅房門睇下，跟住就見到佢嘅台面上面擺咗好多好奇怪嘅相佛像咁對於當時嘅我嚟講，真係即係我認為佛教係即係嗰陣時未必好識得分漢傳定藏傳啦。咁我哋當時即係會覺得你究竟喺度拜緊一堆乜嘢咧？咁幾個頭幾隻手咁樣，咩事又俾唔發生咗啲咩事？直至到去到有一日我哋去到，即係喺北京咧有一個好得意嘅情況咧，就係有一個有啲婆婆咧，啲公公婆婆咧會喺個街度賣啲書。咁嗰啲書咧係唔係斷本賣嘅，斷斤稱。
咁稱嘅啫咁樣。咁我當時我哋都見到啲婆婆都會覺得話佢哋都好慘啊，不如我哋月斤秤咁平，我哋不如俾多買稱多啲啦，買晒佢咁你可以翻屋企咯。咁我當時就設執咗一紮書翻嚟，咁然之後其中一本書咧就係呢個南懷瑾老師寫嘅《如何修正佛法》。咁一路都係擺喺度我哋墊台睇嘅啫，即係將嗰張台立佢嗰陣時。咁直至到有一日係我哋另外一個編劇，即係我哋另外一個同事就話：我話呢本好嘢嚟喎。而夜闌人靜有陣時寫唔到劇本嘅時候咧，見到呢本嘢咁大件，就不如睇下有冇嘢可以刺激下。咁佢啲字好細入嚟。我睇完第一個 chapter， 咁我覺得佢就講乜嘢叫做三無。咁大體上我唔係好記得佢講嘅，因為隻字我都識，拼埋一齊又唔係好明佢講咩。大概我好記得有一句説話就係咩叫做心咧，就係你要放棄外在嘅嘢，摒棄內在嘅嘢，剩翻嘅嗰樣就叫做心㗎啦。咁好啦，淨係呢句嘢嘅話咧，就已經我覺得我諗咗幾個禮拜咁樣啦。開始就從我呢位編劇嘅當中去了解乜嘢叫做佛教，或者乜嘢叫做藏傳佛教。當時我就同佢講話，不如去你如果香港有呢啲咁嘅法會嘅話，去叫埋我去啦。我去了解下啦。即係佛教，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佢個道理好好，我想去接觸下。咁我就跟住咁，亦都最主要嘅另外一個原因就係一個際遇同際會嘅問題啦。即係我哋自問我由細到大都唔係一個壞人嚟嘅，但係我覺得我嘅後年輕嘅時候嘅際遇有啲差。即係點解我覺得我對人好好，但係點解啲人對我唔好咧？我啲工作夥伴會對我唔好咧？咁我哋討論咗好多關於因果嘅嘢，又睇埋呢本書啊。咁我就覺得咦咁不如可以去試去了解下，咁就翻嚟香港就去咗啲法會。我第一個去嘅法會就係蓮花園摩車，去以倫觀音，嗰陣時都係阿教授做翻譯㗎嘛。咁我去嘅時候，我唔知你哋會唔會有一個咁嘅感受。我去嘅時候都係覺得好逼啦，好逼啦，人好多啦，唔知做乜啦。咁佢又講，即係阿教授又會翻譯仁波切講一堆嘢，我都聽唔明，唔知佢講乜咁樣。咁連嗰陣時係仁波切講藏語聽唔明，我用廣東話翻譯都係聽唔明。係聽唔明啊！即係有好多即係你跟住做嘅，即係灌頂嘅時候跟住做嘅一啲嘅步驟啊，嗰啲咁樣嘅嘢，都係比較我知得比較蠢鈍，我唔明佢講嘅。咁但係我覺得慢慢係。佢會令我有少少改變。你最好有啲嘢係即係你仁波切講咧，即係有啲道理我哋自己睇書我哋明啦。咁教授講嘅時候，我都係講嗰啲嘢。但係你硬係唔知點解咧？當你仁波切講嘅時候，你就覺得係啦，啱啦，係呢樣嘢。咁但係亦都因為呢樣嘢嘅時候，慢慢我覺得呢樣嘢其實都好似無論幫到我個人啦，我自己嘅諗法啦，或者去解釋一啲嘅因果嘅問題，會係好幫到我去成長。你講嗰位編劇就係子健係咪？係啦，子健。就係咧喺門口咧幫你哋登記嘅其中一位嘅博士咧，就係編劇嚟㗎。所以咧你唔好睇住喺門口同佢登記嘅。我哋佛家大飛會佛教中心嘅會長都係喺門口幫你登記。係。前半段時間我都喺門口咧。OK， 咁就即係其實我哋可能好多人都有同導演咧一啲類似嘅經驗咧，就係即係覺得自己都唔係壞人啦，都幾好啊。咁但係咧硬係好多嘢唔順利咁一方面可能係過往生嘅惡業啦，影響到今生啦。咁但係咧，即係未必一定係即係講到咁神化咁遙遠嘅。咁其實我哋一般人咧，如果冇真係去好認真去學習過，即係都唔係宗教又好，或者係一啲嘅哲學都好啦。即係我哋其實好容易咧係會將自己係美化咗，將自己睇得比較好嘅。即係我冇去好仔細為人哋諗嘅時候咧，咁就可能我損害咗人我都唔
知啦，我冇留意啦，我覺得我冇損害到人啦，咁而咧係有一啲嘅利益咧係影響到自己嘅時候咧，我亦會覺得咧，我可能係去搞到人哋，咁我維護翻自己嘅利益係好合理嘅，即係我唔係話你啦，我係講緊係我哋好機會有啲咁嘅情況啦，即係我哋係有一啲嘅煩惱啦，貪執、嗔恨、嫉妒、我慢，即係呢啲咁嘅負面情緒企嗰陣，我哋總係覺得係有理由，好多時係同自己嘅利益有關，同埋都係覺得合理嘅，所以唔會覺得自己做惡業，唔覺得自己有咩問題，都係覺得係人哋有問題。跟住之後咧，我哋可能耐唔耐先至做少少善事，或者係去修下法、參加下法會咁樣。咁但係我哋其實因為太過唔熟習呢啲善行咧，我哋就會覺得咧係我能夠做呢一次嘅善行咧，好似係好大件事。我哋會誇大咗自己做呢個善行嘅質同埋量，跟住咧個結論出嚟就係咧我一個咁好嘅人我或者我係一個大修行人，點解我會咁多問題咧？咁呢啲係都係我哋包括我本人咧係好經常會遇到嘅問題嚟嘅。咁所以咧係我覺得學佛法好重要咧，就係即係要了解下佛法係點樣去定義咩係善意，乜嘢係惡業，點樣先至係可以係積到更加多嘅功德，或者話更加有效率咧，可以累積多啲功德。否則咧，我哋學佛前學佛後做人都係一樣咁樣做人咧，即係我哋冇乜改進嘅話咧，咁就我哋實際嗰個際遇都未必會有太大改進。因為我哋每個人都一定係有啲問題，冇問題我哋唔會喺呢一個娑婆世界裏面投生啦，冇問題我哋唔會遇到咁多障礙啦。按住佛教都佢好流行嘅一個説話就話咧，錯誤可能係人哋嘅，但業障一定係自己嘅。即係話呢個近因咧，一個障礙嘅近因咧，可能係邊個唔啱，邊個唔着。咁但係問題係原因點解俾我遇到呢個人？點解呢件事發生喺我身上咧？講到尾都一定係有自己嘅惡業，否則就唔會輪到我遇到呢件事嘅。咁所以其實即係如果係佛教徒嚟講咧，係去反省自己、改進自己，去懺悔業障好緊要嘅。我自己個人嘅經驗咧，我其實早年我都係好能滯嘅。我運氣都係好差嘅。我係去開始去修密法啦，唔計普通嘅，仲有念佛或者念經咁樣。真係去修密法咧，我都修咗好多年咧，先至係個際遇係有慢慢改善。跟住修咗成20年，差唔多20年到今日咧，我先至覺得整體上嗰個際遇叫做唔錯。咁但係整體上唔錯都好啦，總係會有一啲嘅障礙嘅，咁都係因為我哋過往生又好，或者今生又好，都仲係好多惡業啦。尤其平時自己都仲係好多貪嗔痴生起咧，咁既然自己都係仲有啲惡念，仲有一啲嘅惡業，有陣時都係會唔小心係即係冇去為人哋諗咁多，可能係講啲嘢得罪人，或者做啲嘢得罪人。即係既然我自己都仲係咁嘅話咧，咁其實有呢個果報現翻喺自己度都係好正常。OK，即係頭先阿陳導演咁樣講，我就即係諗翻起自己嘅呢一啲嘅經驗啦，所以亦都同大家分享下我感受。不過陳導演係即係你對佛法係投入咁多、付出咁多，會唔會係因為仲有啲特別嘅經歷令你係對佛法咁冇信心？其實冇，我覺得開頭同以大部分嘅人都一樣，即係其實即係改善際遇啦，改善運氣啦，即係簡單講句，即係雖然教授喺度，但我都會咁講，即係睇下靚唔靚啦。最初都係一開始嘅時候都係會用一個咁樣嘅心態，咁因為每個人都一定有佢嘅原因去揾到佢嘅宗教，或者揾到佢嘅信仰，去依附佢哋相信嘅東西咁。有好多嘅由修戒，因為我媽媽本身，我媽媽都係信觀音。咁喺一啲咁佢當然佢相信嘅就係一啲民間嘅信仰。咁響好細個嘅時候，我會覺得我有一種喺佢嘅薰陶之下，我會明白到即係我哋可能我哋信觀音嘅，我哋就觀音係你求乜都得。即係我好細個係
考完試先投嘅，我唔考試先，考完試就投呢個結果好啲啦，係咪？咁但係嗰陣時唔會諗啊，嗰陣時都會覺得即係佢觀音嚟㗎嘛，佢嘅能力一定比我大，係咪先？即使我冇俾心機讀書，求完佢一定係揀出嚟嘅時候就會合格㗎啦。咁細個咁樣諗，咁或者甚至乎即係做錯嘢，唔希望阿媽發現我都會同觀音講嘅，即係冇俾佢知啊，即係咁喺一個咁樣嘅，我喺一個咁嘅家庭裏邊嘅長大，咁我會覺得但係起碼呢啲即係雖然我會有呢啲咁嘅念頭，但係基於一個咁嘅原生家庭嘅成長咧，咁我唔係一個我自己認為我唔係一個十惡不赦嘅，有冇一啲錯誤嘅價值觀嘅人啊？咁我覺得即係我比較相信就係如果我可以做一啲比較好嘅事，我會幫到其他人嘅話，呢個希望呢個就係我由細到大所被我父母灌輸嘅價值觀。咁而恰巧嗰陣時，我有一個機會，即係我可以再出多啲力去幫助我哋細蚊中心。咁我就覺得咁不如可以去做到一件咁樣嘅事，我覺得好好。咁我所以就做多啲，因為以往真係去好多唔同嘅中心，作為一個佛教徒又好，佛弟子又好，你不斷跑唔同嘅道場咧，係去學習嘅時間比較有限。咁而真係可以去向一個即係去多啲一個中心，或者淨係服務一個中心嘅話咧，咁我覺得對我自己去學習佢嘅道理啊，或者一個唔同嘅儀軌啊，咁就會比較多，會比較集中啲，咁就更甚係可以因為自己都做過成啱唔同道場嘅信眾或者個弟子啦，咁我會覺得話可以再籌辦多啲活動，或者籌辦多啲嘅法會啊，咁可以再利益更加多啲嘅人，咁所以一有呢個機會就係咁，佢哋又唔肯，佢哋又唔嫌棄我咁 OK 啊，咁所以就不如去幫多啲手。當我問陳導演有啲乜嘢特別嘅經歷嘅時候咧，我仲希望你去講下咧，見到咩邊個佛菩薩顯靈啊，或者係又幾時撞鬼啊，跟住因為佢調伏嗰啲鬼啊咁樣。你知而家個電視台都係播呢啲節目㗎嘛，不知幾好收視嘅收睇。唔係講鬼可以嘅，我哋遲啲或者個即係離開呢度，我哋慢慢講，即係都好有趣。咁但係我覺得起碼。真正點解會成為一個佛教徒，或者點解會相信密宗或者相信佛教？呢個係一個每個人都有佢嘅原因，每個人嘅原因可能大家都認為大體上都差唔多，即係大家都有佢嘅想追求嘅嘢。咁但係亦都好希望即係透過今次可以即係教授再專業嘅拉埋喺度嘅時候，我哋可以再去講下究竟一個佛教徒我哋應該點樣看待我哋平時嘅作為一個佛教徒都要做嘅嘢啦，咁亦都點解佢影響到我啲乜嘢啦？咁我冇辦法可以好似啲大德啊或者靈歌姐咁話俾你聽，呢啲嘢就啱，但係我只能夠用我自身嘅經驗。咁其實我最初都係，即係我而家都係啦，我覺得我而家都係一件垃圾咁一件。咩都即係正如所講，你而家我唔會突然之間話俾你聽，掀開嗰啲經文我又完全識啊！就對住嗰啲藏文，我時不時我都仲早兩日都仲問緊教授喂，咁呢個究竟我哋應該要做啲咩㗎？啲儀軌咁但係我覺得起碼慢慢咁走嚟嘅時候，佢無形中影響咗我好多價值觀啊，或者好多我對人對事嘅睇法。咁我都希望可以分享到俾大家。希望大家可以再理解或者再大家互相影響。我細個咧最初對佛教甚至其他宗教有興趣嘅原因咧，就係因為驚鬼。就係因為我細嗰陣咧嗰陣香港係好流行啲鬼戲鬼嘅電影咁我成日睇完之後咧就好驚啦又要驚又要睇喎，跟住夜晚一熄燈咧我就成日咧係好緊張嘅周圍望啦所以咧喺啲電影入邊咧，咁都總係都係靠一啲宗教力量去驅鬼㗎嘛咁就所以就因為咁樣，首先對宗教有興趣先啦。咁再大少少咧頭先提過我早年都運勢㗎嘛，
咁就所以就之後就同可能好多人一樣咧，首先去接觸宗教就係想改運。咁但係嗰陣我唔止淨係涉獵宗教嘅，玄學都有去鬥一鬥嘅。咁就但咧後來我就發覺咧，我成日去諗住咧自己發生啲咩事有幾唔好，我成日諗住希望自己點好咧，呢個本身就係一個好大嘅心理壓力嚟。成日去計住諗住咧，係令到自己好辛苦嘅。慢慢咧真係認識咗真正嘅佛法之後咧，咁我發覺咧，我唔將自己嘅苦惱或者將我嘅情緒咧建基喺外在嘅際遇嗰陣咧，咁其實係最舒服。即係本身我點解希望要際遇好咧，或者要好運咧？其實我都係想開心㗎嘛。但係我為咗想際遇好咧，做咗好多嘢令自己唔開心。亦都諗咗好多嘢令自己唔開心。咁後來跟住咧，我就醒覺到咧係即係其實我唔去擔心咁多或者去計較咁多咧，一早就已經好開心，根本唔使你發生啲事到底合唔合我意。咁呢個係即係我自己係最有感受咧，覺得係佛法係最能夠利益到我。真係令到我減少咗痛苦，減少咗煩惱，令我更加快樂嘅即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原因啦。咁去到後來咧係即係我去教佛法嘅時候咧，我都好主力咧係去強調呢一點嘅，因為即係我哋大家無論係想追求啲咩都好啦，即係其實都係為咗要離苦得樂。只不過每個人對離苦得樂嘅定義唔同，表現出嚟嘅形式可能唔同啦。咁但係我哋一般人首先諗咧，都係諗緊外在嘅嘢。點樣係透過外在嘅條件令到自己係離苦得樂。不過呢個即係呢一個咁樣嘅渴求咧，其實本來就係一種心理負擔嚟。首先其實就係令到自己唔開心嘅。咁其次就係咧，冇睇穿呢一個道理嘅人咧，就算咧喺其他即係更加宗教嘅層面上咧，或者話更加靈異嘅層面上咧，俾你知道係真係有鬼神存在，真係有佛菩薩存在咧，你未必會真係會因為咁樣咧而特別發心去學佛嘅。即係正如頭先我話你講嗰啲佛菩薩顯靈或者係見佢啲經歷咧，即係諗住你會講呢啲經歷。咁但係其實我可以話俾你聽咧，咁多年嚟接觸過一啲嘅法侶咧，佢哋係有呢啲經歷，見到佛菩薩顯現，或者係見過鬼神都好啦，或者係撞過鬼，跟住又成功驅邪咁都好啦。唔係個個因為咁樣而變成特別虔誠嘅佛教徒，或者唔係因為咁樣對宗教特別有興趣。咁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嘅心入邊始終都係認為自己嘅喜樂最緊要，自己開心最緊要，而自己開心都係要靠外在嘅條件，靠呢個物質嘅條件。咁所以咧係真係有佛菩薩存在又好，真係有鬼神存在都好啦。即係除咗係講嗰陣咧，好似係即係好刺激好特別之外咧，咁其實同我哋所定義嗰個苦樂冇必然嘅關係。於是咧，大多數人咧係即係可能係興奮完一輪之後咧，咁都係繼續原來嘅嗰個思路，就係咧諗緊點樣係用現世嘅條件令到自己更加開心。咁所以要令自己開心，咁主要都係經營現世啦。咁就佛法嘅修行就始終都係次要嘅。又或者咧，佛法修行目的都係為咗另外一啲外在條件係變好。咁總之我哋嘅目光全部都係集中喺現世嘅嘢啦，物質條件嘅嘢嗰度啦。咁結果咧，我哋都仲係有即係因為外在嘅嘢，物質嘅嘢本身都係唔穩定啦、無常啦、會變化啦，我哋唔係完全控制得到啦。咁所以咧係我哋咁樣搞咗好多年啦，搞咗大半世人咧，其實我哋仲係好多嘅煩惱、好多嘅痛苦。咁而咧，我哋亦都冇因為咁樣而變成一個更好嘅佛教徒，冇變成一個更好嘅修行人。所以咧，即係我個人嘅經驗嚟講咧，其實真係知道自己想要乜嘢，自己想要嘅係離苦得樂，跟住咧而明白到佛法係點樣教我哋係真係做到離苦得樂呢樣嘢咧，我哋先至會對佛法係有最徹底嘅信心，或者話係一個最忠實，先有個唔會退轉嘅心。否則嘅話咧，我哋仲係
以外在條件嚟去聯繫到自己嘅苦惱嘅話咧，咁就佛菩薩佢係咪真嘅？鬼神係咪真嘅？咁同我始終唔係有最大關係嘅。有好多人咧係成功驅鬼治邪之後咧係完全唔理宗教嘅嘢即係繼續專注佢現世嘅生活啦即係佢哋唔會一諗到話既然佛菩薩係真嘅，既然鬼神係真嘅，即係話咧我死咗之後咧就唔止淨係得而家呢個世界，我唔止淨係得呢幾十年，我死咗之後我仲可能有好長遠、好長遠嘅時間要過佢哋唔會諗到呢樣嘢仲係諗緊點樣經營現世。因為其實講緊即係一個我哋即係佛教徒啦，即係我哋即係經常譬如頭先教授講嘢，咁我哋有好多時都會話啦，即係所謂嘅叫做撞鬼即係so call嗰樣嘢叫撞鬼咁你嗰樣嘢撞鬼嘅時候，以往即係以往我哋嘅諗法，即係喺未學習佛法之前嘅諗法，遇到鬼喎，咁我哋梗係打佢啦。趕佢走啦咁樣，咁你問我會唔會響由細到大有冇一啲咩經歷，即係古靈精怪嗰啲嘢？我一定係會有啦。咁我亦都甚至乎啱啱初接觸佛法嘅時候，我無論喺收儀軌或者念咒嘅時候，我就打過俾佢啲，我話喂唔掂喎，我覺得好慢喎，一念咒就咁跟住。咁當時教授好溫暖咁講一句：你唔使諗咩，你繼續練。我都話一練就猛喎，你點樣繼續練啫？你想點啫？呢個勁。咁但係你慢慢就其實係即係境隨心轉啦，即係你慢慢開始個明白到，即係你成日都聽到靈火車都會講咧，咩叫做菩提心咧？即係你成日菩提心講嘅嘢啫，即係。你講你做人睇下，即係咪先？咁但係慢慢去到最後，我冇一啲好高深嘅理論或者學問。我自己嘅最簡單嘅解釋就係、是，如果你可以真心為他人好咧，其實個力量係可以好大嘅。咁樣，即係譬如，let's say我哋講句話，我撞鬼喎，咁我覺得好恐怖喎，或者啲唔好嘅感覺嘅時候，咁如果你都會覺得，喂，咁其實你唔舒服啫，咁其實佢同你一樣嘅啫，咁佢都可能會唔舒服。咁我哋有陣時候可以，我哋唔好用一啲即係驅趕佢嘅心態係咪可以即係你換一個好嘅心態，就係去睇下佢究竟有啲咩事咁可能就大家都會好啲。即係如果你其實無論對任何嘅物種或者就叫對人，你放翻豬對人都係，即係佢一嚟到可以去了解下呢個人，佢究竟佢諗緊或者佢點解咁做，佢遇到一啲咩困難，咁可能大家嘅相處就會和平啲。咁大家相處和平啲嘅時候，你嘅力量自然會大啲。咁你可以促成好多解決唔到嘅問題就會好啲。即係如果但凡我哋希望可以對方好，你只要有一個概念嘅啫，即係佢好嘅話，佢會令到我好，咁就會所有嘢都事半功倍。我覺得。係，陳導演講咗非常重要嘅佛法概念咧，就係慈悲心啦。利他其實最終都係會利到己嘅。事實上佛教對就算對妖魔鬼怪嘅態度都係咁樣啦。都係諗到佢哋都係眾生，咁點解佢哋要去做壞事？點解要損害我哋咧？其實就係因為佢哋嘅痛苦。就算唔係講鬼神咧，講普通嘅人都好啦。即係人點解會去害其他人咧？咁其實都係因為佢係有啲痛苦啦，佢有啲煩惱，佢唔識得點樣去解決。佢諗歪咗，佢覺得咧係透過去損害人哋咧，咁可以滿足到自己嘅目的啦。或者透過係損害人哋咧，佢自己可能係會有少少安慰，有少少安全感咁樣。人同鬼神都係一樣嘅，咁所以係佛法教我哋無論係對鬼又好啦，定係對人都好啦，損害我哋嘅任何嘅眾生咧，都係要以慈悲心相待啦。咁呢個係咪你拍我哋嘅原因？其實我主要嘅原因係好多時候係即係歷年嚟咧，即係歷年嚟咧，其實由最初就係講翻最初有即係加入咗中心之後咧，咁你
最緊要大家，我諗大家都可能會經歷過呢個階段嘅。一見到仁波切第一件事都係佢，你梗係加持我啦，係咪先？你唔好講咁多嘢，你加持咗我先。咁跟住下一步你就會同佢講話，我有啲咩唔順啊？你喂點啊？我呢件事得唔得㗎？你幫我睇下，你幫我即係你問佢。咁但係去到後尾，即係我哋曬卡中心啲仁波切好有趣，即係譬如我哋嘅我哋而家係我哋嘅法王啦，即係無邊金剛。咁佢一嚟到即係話喂，其實我冇超能力，我又唔識算命，我真係睇唔到得唔得嘅喎，不如做早啲啦咁樣。咁跟住，咁慢慢我成日都會問佢，以前我真係成日都問嘅，見到我又唔得咯喎，我呢啲嘢又唔掂喎，你不如試下你咁叻，你諗啲辦法幫我搞掂佢。咁跟住佢都講我，因為每個仁波切都會講，我會幫你，我會祝福你，我會 blessing 你，咁我都會同佢講，喂 blessing 喎，唔掂喎，咁。直至到有一次咧，有因為唔同嘅仁波切我哋都好熟，即係包括花車我哋都好熟。蓮花園仁波切。喺度講花車呢個簡稱，呢個係蓮花，我幫蓮花園仁波切攞呢個單嘅。蓮花園仁波切啦，咁啊包括我另外一位我自己嘅上司知唔知衝擊仁波切啦咁每一個我都問嘅，即係喂點樣可以好啲？點樣可以好啲？直至到佢哋，我諗佢哋真係對我太過唔耐煩。佢真係終於有一次係佢同我講話，喂，其實好多嘅問題咧，唔係因為你嘅問題，係因為對方都有問題。咁你不如試下你 blessing 佢啦，咁樣你幫佢，你回向俾佢啊，咁可能會對你有幫助咁樣。咁我就慢慢覺得睇一個方法嚟嘅啫，咁一路都唔work 啊嘛，不如試下跟下仁波切教嘅，唔得你都可以翻去質問佢啊，喂得我仁波切咁樣，咁我哋當然唔咁嘅語氣啦，咁會起碼會有個原因，即係我跟咗我唔得，咁我就翻去問下咯。咁但係慢慢通過時間嘅歷練啦，即係一個洗禮嘅話，你慢慢就會覺得其實好似阿教授所講，其實我好執着，我好想成呢件事，我好想做到呢件事，但係佢呢件事唔成功，好多個原因。咁我哋都唔需要執着個原因。咁佢唔成功係因為佢一定有好多嘢未完成到啊。咁我第二個世界就會俾翻另外一啲嘢你啦，喺我嘅旅途裏邊。咁而每一個仁波切去到最後，佢都因為佢知道我做呢一行嘅時候，佢都會有同我講一樣嘢，佢話：你有時間有機會㗎，不如試下拍一部戲去講下佛法啦咁樣。咁當初我都同佢講，冇唔賣錢㗎，你唔好傻啦！即係你同人講，你將本經書講出嚟，佛法喎。走㗎啲人，我話咁多個係得啊中薩仁波切仲係做緊呢件事，佢都唔賣錢啦，係咪喺度斷嘅？咁我就話一路都唔得，一路都唔得。咁直至到我好想拍一個即係早幾年我疫情嘅時候，我外婆過身。咁我外婆過身嘅時候係佢對我打擊好大。咁因為佢同我關係都好好啦。咁有好多，因為疫情嗰陣時我哋探唔到，唔可以去探佢。咁有好多事嚟得好緊。咁去到作為一個佛教徒，我都明嘅，即係嗰個輪迴觀、嗰個生死觀究竟係點樣。咁但係明還明咯，即係傷心還傷心就兩樣嘢。咁亦都係即係嗰個時候就唔追問呢個仕途啊運氣啦，咁我只係捉住啲仁波切講我有咩，我做啲乜嘢可以去為我嘅佛果可以做更多嘅。咁我大概都係嗰啲啦，即係大家都知道，即係幫佢做多啲超度啊、供燈啊。咁去到有一次，我真係同仁波切講，我同知唔知衝擊仁波切講，我話其實我唔明。即係既然我哋人生係不斷咁輪迴，我哋就其實我哋存在嘅意義係點咧？即係如果人生係一個戲碼嘅話，咁我哋就係不斷咁做緊呢個戲碼，輪迴緊呢個戲碼，其實係
有啲戇居嘅喎，我話咁好似我仲要不斷繁衍我嘅下一代嘅話，我就好似將個悲傷不斷去繁衍我嘅下一代，即係好似戲裏邊所講，我哋人一出世就開始倒數。我話咁，但係我哋每人同人嘅關係係不斷咁增加，但係去到有時候我哋都未來得及去回應呢個關係或者呢個愛呢個感情嘅時候，我哋就要分開啦咁樣。而當最後諗到嘅時候，就係話我哋靠我哋點樣去證明我哋活過喺呢一個地球咧？可能就係靠我哋嘅身體啦，最能夠證明我哋嚟存在過呢個地球嘅可能係身體。但我哋嘅身體會回歸大自然㗎嘛？回歸大自然嘅時候咧，就靠記得我哋嘅人。但係而記得我哋嘅人咧，佢哋都會離開嘅。咁當所有人都離開嘅時候，其實我問嗰次我話其實我哋冇存在過喎。我話其實我哋係冇存在呢個地球嘅。咁我哋嚟呢個地球嘅意義係咩啊？我話咁你成日同我講人生難得，即係唔知點解每一個電火車開口第一句都一定會講呢啲，即係佢都係同你講阿仔人生難得，跟住就講9個字，佢要講嘅嘢啦。咁9個字係45分鐘，唔係真係講9個字。係啊，唔係真係同你講9個字，佢同你講45分鐘，而頭嗰9分鐘一定好 focus 嘅。跟住你就開始教授開始慢慢翻譯嘅時候咧，就開始 out flow 㗎啦，我亦都聽唔到嘅。跟住去到最後總結又會再聽翻咁樣。咁我就話啦，咁你成日話人生難得，咩叫做人生難得啫？咁生命嘅活着嘅意義係咩啫？咁樣。咁跟住好多靈火車就佢有解釋嘅，好多都有解釋，即係我哋活着嘅意義係咩啊？人生點解咁難得啊？係直至到Jimmy Chung靈火車同我講話，不如你試下寫落去你嘅電影度。佢話你既然你有咁多嘅提問，你有咁多嘅疑問，不如寫出你拍成電影啦。咁我就喺度諗，我話不如試下啦，即係人生難得呢4個字都好難講出口，因為人生你同人講人生難得，人哋就以為係拉嗰個人生難得，即係人哋好多人都唔知道原來係身體個身，咁又要我每一次去賣呢條橋嘅時候，所有人都同我講咩叫做人生難得啦，我嘅人生好難得到㗎，咁樣我人生去活緊咯，我而家咁又要去解釋一次啦，咁樣。係直至到我有一個朋友佢有懷孕咁樣，咁佢有一日好開心同我講佢懷孕係佢係有一個雙胞胎咁樣，咁但係突然之間有一天佢同我講話，原來有一個胎冇再繼續發育啦，咁樣就變就最後生咗個即係只係一個小朋友出到世咁。咁我又開始嗰一刻，我又開始明喎，即係原來我哋嚟到呢個地球成為人，獲得呢個身體嘅時候，可能中途遇到好多唔同嘅困難，幹掉咗嘅喎，咁樣你諗下，即係明明好地地雙胞胎嘅都可以出事嘅咁。咁再唔莫講話，再講其他，即係已經成咗型啊，或者因為各種嘅原因冇辦法出生㗎啦，甚至乎你出咗世都有各種嘅原因離開啦。咁我覺得，我開始諗到我應該要點樣去寫呢個故事，咁因為我冇辦法，我覺得我唔可以淨係用一個佛教嘅角度去講呢樣嘢，但係佢覺得佢係一個佛教嘅價值觀，咁我去做咗好多關於香港殯儀嘅 research 嘅時候，就發現破地獄呢一個儀式咧，其實就好等於香港嘅葬禮。幾乎只要你冇一個特定嘅宗教嘅話，都會用上破地獄嘅。甚至乎因為我自己雖然係佛教徒，咁但係我嘅屋企人佢未必係佛教徒，佢哋都會願意選擇，就算我揾靈火車啊、揾喇嘛去做法事嚟講，佢都話都係破地獄好似好啲喎。咁而本身破地獄亦都唔係真係任何人都可以破地獄㗎，即係佢畫嗰條線嘅，即係60歲樓下過身嘅先至會採用破地獄呢個儀式，60歲樓上嘅就即係正宗嗰啲叫壽終正寢嗰啲就唔需要。咁但係基於商業嘅考量啦，同埋大家呢個民間信仰嘅薰陶啦，都係破咗好似好啲喎，破地獄啊嘛，即係破咗好似好啲喎。咁所以就香港嘅殯葬咧嘅儀式咧，就係無論如何都會出現破地獄嘅，即係你如果係
教徒，咁就難講啦咁樣。咁但係我亦都有見過教徒都係話破咗好啲喎，咁所以幾乎每一日至少你而家呢個鐘數響3間殯儀館都會見到破地獄嘅咁樣。咁有啲就係晏晝都可以做添啦咁樣。咁所以我就覺得破地獄係冇講到生死先，因為我要用生死去印證生命嘅意義嘛。咁我一定要先講個死先啦。咁我覺得破地獄就係一個好好嘅儀式。而破地獄佢本身嗰個意義咧，亦都道教就採用咗呢個木蓮救母嘅呢個典故。咁我就覺得以呢個做埋，呢啲就真係上師同本尊俾我嘅加持啦，就揾到遇呢到喎呢樣嘢，咁就可以起碼同你嗰車講啦。我真係聽你講㗎，唔賣錢喎，咁結果好好啦，已經賣咗好多錢啦。係啊，結果好好啦，即係我本來都諗住話，嗱唔賣錢我就同佢講，嗱咪聽你講唔賣錢咯，因為佢除咗呢個人生難得之外，佢仲另外提叫我拍嗰個咩啊世間八法啊！我聽完之後，我即刻問世間八法點拍㗎？跟住我話好啦，搞咗個人生難得先，真係唔搞。你八法係邊八法？我冇啦，仲問又講多9個字㗎啦，而家。8個字啫。佢喂你知啲靈火車唔會真係同你講幾分鐘㗎嘛？佢即係次，即係我亦都奉勸大家即係如果你揾佢加持，揾靈火車加持係一件好事嘅。即係如果你問靈火車快嘅話，大家要有心理準備，都坐翻2、3個鐘。即係我每次都係咁嘅。要睇咩場合嘅，同埋睇冇翻譯嘅。啱你㗎。頭先陳導演咧講咗一個好寫實嘅現象咧，就係咧見到靈火車加持先啦，唔好講咁多咁就的確係咧即係有部分嘅人咧係唔中意靈火車咁多嘢講，最緊要就係換領啦、收法啦、加持啦。咁就大多數靈火車真係講法講經嘅時候咧就會少咗好多人。法會供應都係好多人嘅，咁但係講經嗰陣咧係都好少人嘅，除非係好出名嗰啲靈火車啦。頭先陳導演提過，譬如中煞跟住靈火車咧，佢無論做得幾多好多人嘅，即係你要出名到咁樣先至得嘅。即係好似陳導演咁出名嘅嘢，無論搞咩活動都好多人嘅。咁如果得我自己嚟講咧，就應該冇人嘅。同埋陳導演就解釋咗點解佢會拍呢個破地獄啦，即係佢好多對呢個生死個人生嘅疑問。頭先佢提過咧係即係呢個破地獄咧就聯繫到木蓮救母，即係聯繫到佛教透過呢個典故。咁但其實咧係即係有啲人係將破地獄係溯源到去木蓮救母，但其實呢個正宗道教咧係唔講木蓮救母嘅，因為木蓮救母係佛教嘅。嚟自佛教嘅，不過流傳到民間之後咧，咁就民間信仰會有講啦。咁而即係道教有好多唔同嘅流派，亦都好多唔同嘅師傅啦。有啲係即係結合木蓮救母，即係結合佛教嘅多咧，佢哋可能會講埋木蓮救母啦。咁木蓮救母其實咧係就係我哋而家平時講呢個盂蘭節鬼節嘅嗰個由來啦。咁但係鬼節都唔係佛教嘅。佛教最初講呢個盂蘭節咧，係即係嘅木蓮救母嘅典故就係話咧，木蓮尊者係釋迦牟尼佛一個好大神通嘅弟子，佢睇到自己媽媽咧係墮落到去餓鬼道，咁但係咧木蓮尊者用自己嘅神通想將媽媽由餓鬼道救出嚟咧，救唔到，咁就釋迦牟尼佛咧就教佢咧喺每年嘅農曆7月15咧就係即係喺每日嗰陣啦，釋迦牟尼佛增團嗰陣咧，咁就啱啱係經過3個月嘅定居，去專心修持，圓滿呢3個月嘅日子。咁咧經過3個月嘅修持咧，就喺呢日咧好多個弟子都證果，即係都修行有成。咁於是咧喺呢一日咧去供養僧眾咧，功德特別大，將供僧嘅功德回向俾佢媽媽咧，咁佢媽媽就能夠係脫離餓鬼道啦咁樣。最初7月15盂蘭節係咁樣嚟嘅。本來係一個吉祥日子，因為係好多佛好多弟子證果，嗰陣係叫做佛歡喜日，佛好歡喜嘅一個
一個日子嚟嘅。咁而因為共爭回向俾先人咧，咁就回向俾先人咧，就後世唔單就做埋好多超度啦，跟住咧就後嚟咧就傳下傳下咧，就7月15就係專係超度嘅日子啦。跟住係專係俾死人嘅日子啦。咁就生人嗰 part 增重嗰 part 咧，就民間已經係唔記得啦。跟住咧後來又再民間發揮創意咧，就創造咗就即係話7月15鬼門關大開，跟住放晒啲鬼上嚟啊！所以咧喺嗰陣就要去做多啲超度啊、燒多文衣紙啊呢啲嘢全部同佛教冇關嘅。因為嗰陣時我哋成日都問，因為我哋比較麻煩咧，即係可能我係一個編劇出身啦，我成日都問，都同教授都講。咁如果7月14係7月15啊嘛，係咪啊？即係鬼門關。7月14係因為廣東省喺表示因為戰亂提早1日做。係。咁如果你鬼門關大開，咁平時佢哋唔開嘅咩？咁如果你諗下，你假設你係鬼啊，即係你係一年得個一個月啊出嚟嘅話，我出到嚟我唔反轉你個人間，即係點可能㗎？咁但係即係證明你如果要係鬼嘅話，其實你1年365日都有鬼咯。咁只不過係即係呢個係一個民間信仰，咁就即係成日都我哋都會討論呢啲嘢嘅。咁就本身我諗住再問多啲你關於過地獄嗰個電影嘅帶出嘅信息先嘅，但係咧，因為啱啱提到呢樣嘢咧，我就講一個我 PowerPoint 先，講先。今日準備呢個 PowerPoint 咧，係想順便咧係去釐清一下佛教同埋民間信仰一啲觀念嘅差異啦。咁一般民間流傳咧就係人死咗就係鬼，鬼就住喺地獄嘅。鬼就平時即係生活喺地獄嗰度咧，咁就冇得上嚟人間啦。咁但事實上咧，佛教講六道輪迴咧，呢個字大家都成日聽㗎啦。咁係邊六道咧？咁就天道啦、人道啦、阿修羅道啦。阿修羅咧係一種好類似天神咁樣嘅生物啦，不過就係比天神差一啲啦。有啲人形容佢哋好似半鬼半神咁樣。咁 anyway 啦，總之天人阿修羅咧，生活條件比較好啲咧，都係我哋要做多啲善業咧，先至可以轉生到嘅。咁如果我哋做好多惡業，做好多壞事咧，咁就可能會墮落到去地獄、餓鬼、畜生呢3惡道啦。咁而咧係大家留意咧，真正佛教裏邊講咧，地獄道係一道，餓鬼道係另一道嚟嘅。所以咧，真正佛教觀念咧，喺地獄嗰啲唔係鬼嚟嘅。鬼嘅話咧係轉生咗去餓鬼道嗰啲眾生，咁地獄道嗰啲眾生係乜嘢咧？咁喺佛經裏邊其實冇特別一個名俾佢嘅，即係佛經裏邊淨係講地獄道眾生咁樣講啫，冇特別一個名俾佢。咁鬼咧就係鬼道嘅眾生啦，不過簡稱叫做鬼。咁呢一個係藏傳佛教嘅六道輪迴圖啦。咁就咧呢度嘅六格咧，咁就係六道啦。最下邊咧黑色呢一格咧就係地獄道。咁就有好多嘅罪人喺度受緊苦啦。跟住然後咧呢一格你見到我個 mouse 喐噶係嘛？係啦，呢一格咧係餓鬼道。咁所以咧係地獄道同餓鬼道咧係唔同界別嘅，兩個唔同嘅道嚟嘅。咁如果咧我哋生前做好大嘅善業咧，咁死咗之後咧就會馬上轉生去天道啦，或者係人道啦。我哋做咗好大嘅惡業咧，咁死咗之後咧，通常就馬上墮落到去最嚴重嘅地獄道。咁但係大多數人咧係有善都有惡咧，咁就會經歷一個過渡嘅階段啦。呢個過渡嘅階段叫做中有。中係講緊呢一生同下一生嘅中間啦，有係存有存在嘅意思啦。咁呢個中有咧係由1個7日去到7個7日不等嘅，係要有啲時間係呢個業力醞釀咧，跟住先成熟咧，我哋會轉生到去下一世啦。咁就所以咧，多數嘅人死咗之後咧係中有嘅眾生。我哋嗰個詞語都係叫做中有眾生或者中有身。我哋唔會話人死咗之後就係鬼，人死咗之後即係如果係鬼嘅話咧，鬼嘅話就係已經投生咗去鬼道嘅眾生啦。
咁而鬼道嘅眾生咧，唔係住喺地獄嘅，佢哋有自己嘅空間。咁就地獄咧，呢個詞語本身係即係我哋翻譯佛經嘅時候咧，由梵文拉拉加嗰度翻譯過嚟啦。實際上梵文拉拉加或者尼拉呀字面嘅意思係唔開心嘅一個好痛苦嘅一個容器啦。咁喺佛經裏邊有講嘅，喺地獄大嘅地獄有18層啦，中等再細啲有好多啦。咁而咧係地獄呢個詞語咧，地下有牢獄，字面好似有咁嘅意思啊嘛。咁呢個咧係古時一種嘅意譯嚟嘅。呢個意譯嘅意思話唔係直譯，唔係直譯梵文嘅意思啦，係即係我哋係加咗一啲嘅引申咧，係諗到咧，好似地下裏邊咧有罪人受苦嘅地方，所以叫做地獄。但呢一個咧係唔係正確嘅翻譯啦。正確嘅翻譯咧就係即係一個痛苦嘅容器，一個好唔開心嘅地方之類咁樣啦。餓鬼嘅話咧，餓鬼就最典型嘅餓鬼係咁樣嘅樣啦。咁餓鬼佢並唔係住喺地獄嗰度啦。喺佛經裏邊講咧，有一啲餓鬼咧係喺我哋人間嗰度住嘅，有一啲佢哋有自己嘅世界啦。係人間嘅鬼咧，如果咧夜晚行街就可能會遇到，所以唔好出咁多嘢街。咁就餓鬼嘅世界咧就喺邊度啦。咁然後咧有一啲講法咧仲講多啲添嘅。因為餓鬼有啲係有神通咧，佢哋可能會住喺一啲園林啦、一啲大自然嘅環境啦，甚至佢哋有宮殿喺空中啦。咁就係住喺比較好嘅地方啦。但係咧呢啲好少數嘅啫，大多數嘅餓鬼咧，佢哋係因為係惡業嘅緣故咧，住喺呢個廁所啦、屎坑啦、水渠啦，好污糟嘅地方啦。咁就受住飢渴嘅痛苦啦。某一啲咧係佢哋有福德嘅鬼咧，咁佢哋可能咧仲會喺天界嗰度咧打工嘅。點解會有啲餓鬼有福德咧？咁係因為咧我哋眾生咧好多時係善惡夾雜，而且我哋影響我哋下一生投生去邊度咧，有好多因素嘅。有陣時係我哋臨終嘅一念有好重要嘅影響啦。除咗我哋話生平做嘅善惡，過往生嘅業力，仲有臨終嘅一念，跟住仲有有冇人幫我哋去做法事之類咧？咁就結果咧係有惡業要墮落餓鬼道嘅人咧，佢最終可能真係生去鬼道，但係咧就生去鬼道都有可能唔使受苦，都有可能有神通。喺佛教嘅觀點嚟睇咧，我好多時民間所拜嘅嗰啲所謂神咧，根本就唔係天界嘅眾生，冇咁高層次嘅，其實只係呢一啲有福德嘅餓鬼。好啦，咁就呢個係另一幅餓鬼嘅圖像啦。OK，咁我就暫時咧就唔講住，我又sorry 我又問翻陳導演咧，係破地獄呢部戲咧，你最想帶出嘅係咩信息咧？因為頭先你講精美衝擊凌波車咧，係即係叫你將所有疑問寫晒落部戲度。咁到底你部戲係答案多啲定係疑問多啲咧？都係答案嘅，因為最初即係寫，我想用生死去探問下咩叫做生命，因為有陣時電影一個提問嚟嘅啫。咁我好想去問一個咁嘅問題。而我最初人生難得咩叫做生命嘅意義啊？即係我哋存在呢個地球嘅意義究竟係乜嘢？咁好坦白講，我覺得冇意義嘅，當初嘅時候，唔係咁有啦，或者因為亦都好似喺我部戲裏邊所講，就係其實我哋好似經歷緊不斷咁經歷緊相遇相知，跟住離別啦。咁好似每啲戲碼都好相近，咁好似我哋不斷咁繼續繁衍呢個悲傷去每一代嘅時候。咁其實我哋嚟到呢一個世界，嚟到呢個地球嘅意義究竟係咩？我獲得呢個人嘅身體嘅意義係乜嘢？咁我好長嘅時間都係揾唔到。咁直至到係拍嘅時候都揾唔到嘅，好老實講。因為我第一個嘅劇本拎出嚟嘅時候咧，可以講得上係千夫所指嘅，係冇一個人係覺得
呢部戲係值得拍嘅，因為我拎出嚟嘅時候個劇本係去到最後個結論就係、我都係講緊人生難得㗎，但係我係覺得人生難得就係因為基於人生難得而嚟到呢個世界嘅時候咧係比較悲觀嘅，即係我哋不斷咁經歷緊生老病死。咁既然咁難得獲到呢個身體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要面對呢一個生老病死，我哋冇辦法改變。咁我最初係寫緊呢啲嘢，我寫緊呢個生命嘅意義咧係佢好艱難先可以嚟到呢一個地球。咁既然都嚟咗啦，我哋唯有去好好咁去做人啦。咁啊，結果我呢個劇本一出咗嚟嘅時候咧，就即係金燕玲係其中第一個有睇過呢個劇本嘅人咧，係癲咗啦，即係佢會打電話嚟去鬧咗我幾個鐘頭啊，咁然之後即係不斷去關懷我，究竟係你遇過啲你發生過啲咩事啊？鬧你哋關懷？我嗰個年代嘅人真係鬧就真係關懷，我咁記得啦。我都係嗰個年代。係啊，咁你都陣間都關懷啊？咁佢哋大家都陣間關懷。咁佢哋會好詫異就係點解要寫一個咁悲慘嘅故事啦咁樣？咁佢究竟想傳遞一啲咩嘅信息啦咁樣？咁而金燕玲姐姐到我第一次同阿黃子華去 present 呢個故事嘅時候，因為可能你哋睇一啲嘅報道都有講，即係我一開始去揾佢嘅時候，其實佢拒絕我，即係佢話我唔會拍呢個戲，你都黐線。咁但係咧，後尾我了解咗佢講點解話黐線唔拍呢個戲，因為我冇一個好完整嘅劇本啫。咁我揀戲有一個要求就係要一個完整嘅劇本。咁我當時就話：咁你不如聽下我 present 啦。咁樣我話我希望拍一樣嘢，因為我個戲嘅角色叫做道生咯。咁我好想拍道生見眾生。咁我呢個係一個關於眾生嘅故事。咁我話見盡眾生就可以證得到人生難得啦。咁啊，大家都知子華神係一個哲學人嚟㗎。我想講第二個字，佢讀哲學㗎嘛。咁咧，佢讀哲學㗎嘛。咁呢句説話咧係即刻馬上說服到佢嘅，即係佢就覺得哇，我哋呢個命題好偉大喎，導演嚟咁樣。咁接下來佢就問，即係佢話：但係咪有需要拍到咁悲傷咧？咁樣佢話係咪可以俾翻少少希望觀眾咧？咁樣。咁我當時都我即係同佢講，即係我唔理佢嘅，即係我都話，即係要黑暗嘅。我話即係你，即係但係我有希望嘅，有一點希望，因為我有人生難得呢一個咁樣嘅嘢啦。咁跟住佢就話：但係你呢個希望嗰個光明係燭光咁上下嘅地方，蠟燭咁上下光。咁我話你嘅世界夠黑暗嘅話，蠟燭嗰點光都可以用光。咁啊，即係阿子華就冇出聲。咁但係跟住隨住我哋練習啊，同埋去拍攝嘅時候，嗰密集咁3-4個月裏邊咧，咁我嘅感覺，我覺得子華神係即係唐三藏一樣，即係佢係每一日都銀啦，即係可以俾啲正能量我導演，係咪有啲希望咧？佢話你今日心情點啊？我哋可以傾下喎。咁我話即係點？我練就咁啦，練就。心情點啊？佢唔係㗎，絕對冇。即係佢都係可以咁傾下，即係我哋可以。你點啊？你覺得你一路拍緊有冇就係揾到一個生命嘅意義啊？我話冇喎，我都阻住我啦。我話你揾到唔會揾到㗎，你咁樣。咁但係咧，我想講係慢慢係有一個好，我到而家我解釋唔到。但係如果我用欲果去推翻個因去睇嘅話，就係可能因為拍攝嘅時候去個劇情個劇本。同埋我拍攝嘅時候，去治癒到我自己咧，咁去令到我最後有而家呢個 ending。因為我本身個 ending 係我拍到一半嘅時候，因為我覺得佢真係好煩，咁佢真係好煩，咁我就同我嘅團隊講，我話不如諗多個啦，大家咁樣。
咁直至到係拍到中間嘅時候咧，有一日我拍萬國殯儀館嘅外邊，咁嗰晚咧我而家你哋戲裏邊見到有架紅色嘅車㗎嘛，咁我就安排咗架紅色嘅車嚟到我嘅嗰個十字路口，萬國殯儀館對出嗰十字路口。咁點知唔知點解？我拍咗廿幾年戲咧，我未遇過咧，佢哋會俾一架壞嘅車我。嗰個壞法咧係連電都冇，燈都唔着嘅，佢哋係推過嚟俾我嘅，即係揾架拖車拖嚟啦，跟住推入嚟嗰條路嘅。我諗你俾我做咩啫？我想行，我想喐到架車咁樣。咁然之後，咁佢搞咗好耐啦，咁我就一路喺度望住個萬國殯儀館，我就望到萬國殯儀館隔離嗰條隧道。咁我就話：咦，咁好似我諗到啲嘢喎。咁我就即係叫我嘅團隊過嚟，我就話：我哋想拍嗰個 ending 就係我要一架靈車，我要嗰架靈車要阿杜生有架車，我要穿過呢一個隧道。我話覺得穿過呢個隧道就好似超度咗個人生咁樣。咁亦都因為紅磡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啦，你穿過呢條隧道出去嘅時候咧，你就好似真係離開咗紅磡呢一笪地方。咁於是乎我就開始去籌組我呢個ending 啦。咁你哋而家見到戲裏邊咧，就係譬如開頭嘅時候，你見到杜生佢進入去呢一個紅磡嘅時候咧，佢坐車，佢坐的士入去，咁佢坐喺後邊，咁你見到後面有一個靈車追趕緊佢，咁呢個我想表達嘅呢個就係佢被逼進入呢一個紅磡呢個世界啦，而死亡係喺後邊一路追趕緊佢，咁佢害怕死亡。咁直至到佢完咗呢一個我哋戲嘅劇情之後咧，佢拖住佢嘅太太啦，咁啊出嚟呢一個佢殯儀館嘅外面嘅時候，佢自己咁今次佢自己揸車啦，即係代表佢可以主導佢自己嘅人生。咁而我哋成個戲都講啦，即係最緊要嘅係喺呢個車上邊嘅人同埋佢嘅風景咯。咁所以佢嘅車上面就有佢啦、佢老婆啦，同埋佢老婆肚裏邊嘅小朋友啦。咁我就安排咗一個靈車同佢自己架車去一齊行，即係死亡唔再追趕佢，死亡同佢並駕齊驅，而最後死亡係繼續留翻喺紅磡。佢通過呢個隧道，佢就超度咗佢自己。而通過呢條隧道之後，佢離開咗呢個帶住死亡嘅紅磡之後咧，其實你會見到佢自己眾生嘅其中一員，因為所有眾生都喺佢哋嗰程車度趕到。咁呢個就係當時我有一個咁樣嘅諗法啦。但係其實我雖然拍咗呢一堆嘢，但係我都係冇用到嘅，我冇剪到落去嘅，因為我剪咗48個版本嘅時候，個 ending 都係黃子華即係杜生嘅未出生嘅小孩咧係冇咗嘅。咁你哋可能有機會嘅話，你哋翻去揾翻我哋嘅一條預告，咁你會見到一啲鏡頭咧，就係佢對住一個大海。咁實際上佢嘅我個劇本我本身係點嘅咧？實際上個劇本係兩兄妹破完地獄之後，黃子華係要飾演嘅杜生咧係要為佢停止咗發育嘅胎兒去做一個超度英靈嘅一個儀式。咁然之後佢將嗰個胎兒火化咗之後咧，佢灑咗落去個海度。咁佢就有一個體會，就係其實我哋咁難，我哋喺一個生命裏邊咁難得先至可以嚟到呢個地球。其實我哋即使上演緊唔同嘅戲碼嘅話，我哋都要好好地去活着。呢個係我最初嘅劇本嘅原意。咁但係因為呢一個結局咧，因為我哋做剪接嘅過程裏邊，我哋做咗一個好大型嘅 focus group 嘅一啲嘅調研咧，咁咪有好多數型嘅觀眾睇。咁我大概個機率講緊係1000人左右啦。咁啊，每一個翻嚟嘅 feedback 咧，大概有佔咗7到8成嘅觀眾係覺得個 ending 比較沉重啦，個 ending 比較痛苦啦。咁而嗰個沉重嘅程度，個後勁係即係可能佢觀影完嘅1至2個星期，佢都持續發酵緊啦。
咁當時子華神就俾到咁多個機會咧，咁唔知點解俾佢知道咗呢單嘢，咁佢就揾到個機會就同我講，佢話其實你真係諗下喎，佢話我哋作為一個電影工作者，佢話我哋即係你唔係想宣揚一個唔好嘅價值觀，但係觀眾接收咗啲唔好嘅情緒嘅話，佢做出咗啲唔好嘅諗法，再繼而做咗啲唔好嘅行動嘅話，你同我都孭唔起嘅喎。佢咁平靜同你講？佢係好平靜。冇。佢嗰陣時，因為我哋嗰陣時仲飲咗啲酒添，所以佢好冷靜啊。飲咗酒先。飲咗酒係咯。咁所以，咁我又覺得，點會咁巧㗎咁樣？咁我就冇理佢，我一路都冇理佢，睬佢都傻。咁跟住直至到有一日我要交呢個東京國際電影節嘅一個版本嘅時候，有一日瞓醒，我解釋唔到㗎而家，即係有一日瞓醒，咁我覺得有一個感覺係，如果佢係啱嘅咧，咁佢係會係點嘅咧咁樣？我仲記得跟住唔知點解又係喺我臨展之前，知唔知衝擊啲哥姐打咗個電話俾我，佢就同我講：喂，你做緊咩啊？咁嗰啲我即係因為我冇去到佢嚟香港，我有好多佢嘅活動我都冇去過，即係或者同佢 say 個 hi 就算。咁佢話你好似好忙咁喎，咁我話係啊，冇理由啦。咁佢就話即係佢話俾佢聽，我拍緊一部戲講人生難得啦。咁佢話好好啊咁樣，佢話你記得你真係即係俾少少正能量啊，要話俾大家聽，即係人生難得係有幾難得啊咁。跟住，咁我都後尾我諗下，既然個個都咁講嘅時候，會唔會係佢哋啱嘅咧？如果佢哋係啱咁點嘅咧，咁我就剪咗而家最後呢個版本。咁結果所有嘅觀眾睇完之後就覺得佢哋覺得有翻個希望啦。咁我覺得咁就不如係呢個啦。咁我都覺得係都係上司加持嘅呢啲，係三步加持啦。我會咁解釋呢樣嘢。咁破地獄本身咧係即係大家係都諗住係道教嘅儀式啦。咁但其實咧破地獄呢個字眼咧喺唐朝翻譯嘅佛經咧已經係有出現過嘅。不過時間關係，我唔逐句去解釋啦。咁除咗係頭先呢度係一啲嘅真言啦，一啲嘅咒語啦。咁除此之外咧，仲有啲嘅經文咧都被稱為係破地獄嘅偈頌。偈頌嘅意思就係即係其實係一句一句好似詩咁樣嘅，但係就唔押韻嘅，每句字數相等，但唔押韻嘅啦。咁就呢一個破地獄偈嘅流傳咧，本身其實係佛經裏邊嘅其中4句偈嚟嘅。咁不過咧係即係喺中國發生過啲事咧，係先至特別重視呢4句。咁呢度講咧就係話咧，有個人咧係佢死咗之後去到地獄咧，地獄前邊見到一個僧人，個僧人自稱係地藏菩薩，咁就教佢念呢一首偈，就係呢一首啦，破地獄偈。若人欲了知，三世一切佛，應觀法界性，一切唯心造。跟住咧呢一個菩薩同佢講話咧，你念呢首偈就能夠破地獄嘅痛苦，破除地獄嘅痛苦。跟住咧呢個人咧係入去見呢個閻魔王啦，即係我哋講閻羅王咁就閻魔王問佢有咩功德咧，佢咧就淨係答呢4句偈，跟住咧閻魔王就放佢走啦。咁而且咧佢一路念呢4句偈咧佢經過地獄其他地方咧，受苦嘅眾生全部都解脫。咁呢個人咧，後來3日之後先至醒翻之後咧，就講翻呢件事出嚟。咁啲人咧去揾佛經咧，咁就知道係出自《華嚴經》嘅4句偈頌啦。咁呢4句偈頌嘅意思其實講咧，就係話咧係所有即係佛陀又好，眾生又好，成個世間都好咧，都係我哋自己心嘅顯現即係其實佢背後想帶出就係話咧，我哋嘅心清淨咧，就一切都清淨，一切都會好。我哋嘅心污穢嘅話咧，咁就所有嘢都唔會好噶啦。我哋之所以喺呢個輪迴世間咧，就係因為個心污穢啦。咁如果我哋能夠清淨自己嘅心咧，咁就連呢個地獄咧都能夠係破除到啦。呢位就係地藏菩薩啦。咁呢件事咧，即係類似嘅事咧，係仲發生過2次，起碼2次啦。呢個係即係另外一啲文獻記載咧。咁仲有其他人咧，都係去念誦頭先呢個若人欲了知，三世一切佛，
應觀法界性，一切唯心造。呢一首破地獄偈咧，咁而咧係幫到自己或者係幫到親人啦。好啦，咁以上係漢傳佛教嘅文獻嚟啦，咁係都係《漢文大藏經》裏邊有收錄嘅，咁主要就係即係講翻破地獄呢一個名詞上面呢個概念，即係要消除地獄嘅痛苦或者救拔亡者出離地獄呢樣嘢咧，喺佛教一早有啦。頭先引用唐朝嘅文獻，跟住呢一度係宋朝、明朝嘅。咁而藏傳佛教嚟講咧，藏傳佛教咧咁就字眼上佢唔係用破地獄啦，咁佢係用根除地獄，從根拔除地獄嘅意思啦。咁但係字眼唔同啫，咁最終嗰個意義都係一樣嘅，就係要消除以地獄道為主嘅所有一切惡道嘅痛苦啦。因為地獄道係餓鬼畜生地獄呢三惡道裏邊，地獄道係痛苦最嚴重嘅。你連地獄道都破得到嘅話咧，咁其他角度就更加唔使講啦。咁但係詳細嘅呢個修法咧，喺呢度唔方便喺度講咁多啦。咁只能夠簡單講話咧，係呢一種稱為根除地獄嘅法門咧，咁主要就係去念誦一啲真言啦，一啲嘅佛菩薩嘅聖號啦，同埋去懺悔。懺悔嚟講咧，喺佛教不論係顯成或者密成都係好重要嘅。因為咧我哋即係現生唔好嘅際遇，或者我哋下一生墮落去地獄餓鬼畜生都好啦，都係因為惡業，因為我哋做過嘅壞事。咁而懺悔咧，就能夠係將我哋過往所做嘅惡業消減。咁所以係即係不論我哋想現生際遇好，或者係想未來唔好墮落去地獄餓鬼畜生咧，咁都應該係經常要懺悔啦。咁連去為亡者去修法咧，咁都係會念到懺悔文啦。咁呢個係懺悔文係根除地獄嘅好重要嘅一個部分嚟嘅。咁雖然詳細唔能夠多講，咁但係可以簡單介紹咧，係根除地獄嘅修法咧，主要嘅我哋嗰位佛咧就係金剛薩多。咁而咧金剛薩多梵文嘅名號咧 Vajrasattva，單單係聽到呢個名號咧，就已經能夠係消業障。咁所以係即係就算喺呢度呢個場合，我哋唔方便講好正式密法嘅修持咧，咁起碼知道 Vajrasattva 呢一個名咧，咁其實我哋即係已經可以即係自己念或者係為人哋念咧，咁都已經係會對大家有利益啦。咁其實唔單止 Vajrasattva 呢個名號嘅，頭先提過地藏菩薩。地藏菩薩嘅名號咧，都係對我哋在生者如果係想增福延壽或者係對亡者超度咧，其實都好有幫助。咁念佛就係即係念佛號係漢傳佛教、藏傳佛教都係會做嘅事嚟啦。咁即係喺真係好深奧嘅密法喺呢度唔方便講啦。咁但係喺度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呢一個觀音菩薩嘅六字大名啦。咁佢係名揚兩利嘅，即係對亡者對在生者都係有利萬能嘅真言。因為咧，我哋不論係想息災增益想去健康長壽富裕開智慧又或者咧係希望去超度其他眾生咧，咁全部咧都念呢個六字大名咧係都係會有用嘅。咁不過咧六字大名嘅正確發音咧，咁就未必好多人識啦。呢度標嘅咧係第一個係梵文啦，第二個係藏文啦。咁呢個係學術界規範嘅羅馬篆寫。佢嘅發音咧係 Om Mani Padme Hum，Om Mani Padme Hum。咁所以就即係喺今日呢度咧，即係最簡單就可以教大家去念 Om Mani Padme Hum。咁你哋可能平時會聽到咧係好多人念 Om Mani Padme Hum。呢個係現代藏語嘅口音嚟嘅。咁就你念 Om Mani Padme Hum其實都可以嘅，因為係即係都係好多上師係傳緊呢一個發音啦。總之有上師傳授嘅發音都會有嗰個加持力嘅。即使唔係梵文嘅原音都好啦。呢度 Om Mani Padme Hum係梵文嘅原音嚟嘅。咁除咗 Om Mani Padme Hum 同 Om Mani Padme Hum之外咧，咁就照計你再接觸到其他發音咧，嗰啲發音就咩都唔係噶啦。因為咧係流傳到坊間咧，咁就會有出現咗好多千奇百怪嘅發音啦。有啲人咧係即係因為即係中國人咁用中文字去音譯咧，
用普通話音譯可能係Om Mani 背尾空咁樣，背尾空背尾讀出嚟，卑尾咁樣咧，有啲人連卑尾空咧，卑尾空就已經唔同咗啦，啊係啤咩？如果撞音嘅話，啤尾空啊，咁仲有啲咧係見到呢一個梵文嘅羅馬篆寫咧，冇學過嘅人其實唔識讀嘅啊，咁你即係如果當係英文咁拼音咧，啲人會讀成咧 Om Mani Padme Hum，因為見到 PAD 諗住 iPad 個 pad 啦，見到 ME 係 UME 個 me 啦，咁咪 Om Mani Padme Hum 咯啊，但係佢本身呢個拼音規律完全唔係咁嘅啊，真正嘅發音係 Om Mani Padme Hum啊，咁無論如何咧係即係呢個真言咧係可以利益亡者、利益所有嘅眾生啦，利益鬼道嘅眾生都可以嘅。咁所以咧，假如咧係你咁不幸遇到鬼嘅話咧，萬一遇到鬼嘅話咧，咁你可以用慈悲心去同佢念 Om Mani Padme Hum 去超度佢啦。正如陳導演所講咧，我哋即係就算係撞鬼都應該係要慈悲去對待佢啦，唔好諗住要去打佢趕佢或者係損害佢啦。咁喺好多年前咧，我仲係學生嘅時候咧，聽電台嗰啲恐怖節目咧，有個人打電話上去，即係講自己嘅靈異經歷。佢話咧，佢喺泰國嘅酒店見到佢一個死咗嘅朋友，個鬼魂行緊埋嚟佢床邊，佢就即刻念 Om Mani Padme Hum，跟住佢即刻彈開咗，彈到好遠，跟住話你點解要咁對我？嗰陣我已經心諗呢個人一定係老作。OK， 好快講完咗我呢個 PowerPoint，咁就嚟緊咧，大家有咩嘢問題想問陳導演嘅話咧，咁就歡迎發問。係啦，定係話問陳導演，即係冇話問我。大家都可以問嘅，問乜嘢問題都得嘅。但即係鼓勵下大家問問題啊！一問問題，我哋就送呢個破地獄嘅 souvenir，即係唔係好多嘅，我諗10。你用我呢個咪咧？大聲咁多嘅。頭先我講嘢清唔清楚？你哋聽得 ？OK 啊。OK 係嘛？對正係清楚好多嘅。係啊。你用我呢個咪？呢個我俾發問嘅人去問，有邊位有問題？係導演，我喺呢度。係你好，你好。係呢套戲我睇咗2次，加長版我都有睇。係咁，謝我呢度睇咧就，我好高興你今日咧將個結局咧交代咗出嚟，因為我睇2次之後咧，我第一個我初初唔明嘅，因為我以為佢會送哈魯哥上山嘅。係。咁咧就後來架車就駛，即係嗰條路啱啱 Y 型咁駛開咗啦咁。咁我自己覺得咧就係佢會接受我個 ending， 我覺得呢個 ending happy ending 嚟嘅。如果你拍第一個版本咧，我會討厭杜生呢個人嘅，因為我會覺得佢係間接會害死個仔，因為佢唔接受佢呢個同居女友生個 BB 出嚟，呢個壓力俾咗佢女友跟住咧就嗰個 BB 唔能夠成長，即係我覺得佢係一個詛咒，咁個 BB 死咗啦。咁但係而家就 happy ending 啦，即係佢我唔知個 BB 後來有冇生出嚟啦。總之佢俾我感覺佢會走另外一條路，佢唔跟個靈車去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個 happy ending 嚟嘅。咁呢個係即係我嘅感覺咧。咁我睇呢套戲咧嗱，我有一個問題嘅。佢好大膽啊，杜生好大膽啦。佢叫個女主角係衛詩雅。文月係。咁佢咧就去跳破地獄嗱。咁呢個係祖師爺唔準嘅。咁但係咧，佢之前有一封信咧，就係哈魯哥寫咧，就係話，即係我去啦，佢都叫阿杜生咧，即係你同我啲仔女破下佢哋嘅地獄啦，因為佢子弟之間有矛盾啦，係咪兄妹之間有矛盾啦咁？咁點樣處理？同埋佢個女對佢始終有少少，佢尊敬呢個阿爸，佢當佢係一個英雄咁，但係佢又有啲怨恨佢阿爸，咁。呢種心結點樣解咧？咁佢就寫一封信，就叫阿杜生你睇下點樣同佢哋解開佢哋呢個心結啦。嗱，我一路睇呢套戲咧，我喺度懷疑緊佢係咪老作咧？佢即係話佢走出嚟對住班師傅就話：嗱，呢個係哈魯哥嘅遺言，佢叫佢女同佢做嘅咁。咁佢咧就咁佢好大膽啦，因為哈魯哥嘅遺言啊嘛。咁佢咪叫咗衛詩雅同佢阿哥一齊去做，即係破地獄。咁根本嗰個遺言係咪真係有咁嘅遺言咧？抑或佢只不過係遵從阿哈魯哥，即係我用呢個方法就係解開佢兄妹之間嗰個
心結嚟嘅，係係佢作出嚟嘅啫咁。係咁究竟係咩係咧？咁多謝你嘅問題先。呢個其實係好多人都有問過。咁我簡單講下，有嗰封信咧，就的而且確係阿哈魯文寫嘅。咁而哈魯文咧就淨係寫俾阿杜生嘅啫。咁佢淨係叫阿杜生，你幫我超度我對仔女。咁用咩方法嘅咧？咁就唔係阿哈魯文講。咁但係點解即係佢用咁？當然阿杜生佢好大膽啦，即係祖師爺唔俾嘅嘢，佢就去做啦。咁但係呢個亦都就係佢既然同得呢個杜生成為到一個，佢認同咗杜生嘅話，其實你見到啊，即係杜生佢開頭嘅時候，亦都即係佢可以整架1:1嘅紙紮車啊，去幫個小孩去做一個屍體嘅處理啊。咁好多嘢都喺佢嘅宗教，即係阿哈魯文嘅宗教觀嚟講，佢都唔接受。但係佢依然願意將呢一個超度仔女嘅任務交俾佢嘅時候，即係某程度上佢有承認到佢自己一直以來墨守成規嘅一面未必係啱咯。咁佢會覺得，既然呢樣嘢即係祖師爺唔中意，女仔唔做得呢樣嘢嘅時候，係影響得阿文月咁緊要嘅話，咁我好希望你用到一個方法，可以令到 at least 希望可以令到文月同自己和解先。即係文月有冇同到哈魯文和解唔重要咯，喺導演嚟講，文月最緊要希望可以做完呢個儀式，係佢困擾由細到大困擾佢好多年嘅一個地獄。佢好希望跳過呢個火嘅時候，佢可以同自己和解，破咗呢個地獄啦。呢個係哈魯文佢想做嘅，好想令到阿文月破咗自己嘅地獄。但係用乜嘢嘅方法咧，就交俾杜生去諗。咁而杜生就決定用一個好大膽嘅方法咯。係啊，而亦都其實佢可以有一個選擇，就係阿杜生喺個靈堂度去同一啲嘅南無師傅抗辯。其實裏邊有好多嘅疑問都係我好想去講，因為其實我哋好多包括無論任何嘅宗教、任何嘅儀式都好，其實我哋都冇辦法去證明我哋做咗呢啲嘢係真係超度咗一個亡者，一個亡者真係冇翻嚟話俾我聽，哇好彩咋，我而家好好啦，咁冇啊嘛。咁但係起碼呢一樣嘢，佢令到在生嘅人會舒服好多。而呢樣嘢亦都係我婆婆過咗身之後，好多嘅拎波車都同我講，你可以繼續悲傷，但係你亦都通過去憶念呢個亡者，去為佢做好多唔同嘅超度，去幫助佢，同時亦都幫助緊我自己。呢個亦都係我好想帶出嚟嘅一個意思，就係話其實我哋冇辦法證明我哋做好多嘅超度係可以利益到個亡者，亦都唔會有一個靈摩車話俾你聽掂啦，我而家做完佢走咗㗎啦，咁樣冇嘅，我冇靈摩車都唔會咁樣講。但係起碼做完呢樣嘢嘅時候，起碼你幫到你自己，你會令你自己再超度咗你自己先。呢個好緊要，你超度到你自己嘅話，你活着喺呢個地球先有意義。係啊，真係多謝你。坊間好多人好中意去問啲寧波車咧，係即係自己嘅親屬即係亡者啦，去咗邊度啊？咁但係多數寧波車都唔會答嘅，因為佛教嘅傳統就係即係唔去特別收神通啦。就算真係收到有神通咧，都唔會輕易展現出嚟，唔可以炫耀，唔可以俾人知嘅。反而係坊間就好多咧，即係其他信仰體系嘅人咧，某一啲就可能會成日講話個亡者而家點啊，而家點啊咁樣呢啲，但即係正統佛教係唔鼓勵咁樣做。你好，侯教授，首先好多謝你開示佛法啦，每一次聽都好有得着。所以你都係有好多人聽你開示。咁我想請問下嚴師兄咧，你頭先講話你本身係拍呢一套戲嘅時候，一開始都係
即係連人生難得呢一樣嘢，你都可以用一個比較暗黑嘅方法去解讀啦。咁你都係做咗咁多年嘅佛教徒嘅話，咁點解你會堅持繼續相信佛法咧？因為我其實咁問都係因為我自己都係可能會有時候會走向一啲比較悲觀嘅諗法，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佛教徒，但係我都會好想聽下你嘅睇法係點解一路都係會繼續堅持去修持佛法。我會覺得係悲觀係我成長嘅原生家庭為我帶嚟嘅一個價值觀嚟嘅。咁通過佛法，佢會令我得到一個平衡啦，即係令到好多面嘅，你世界有好多面。但係如果你願你我冇遇到佛法嘅話，我會用一個極度悲觀去詮釋呢個世界。但係呢個佛法佢會令我其實喺一個悲觀嘅對面，其實佢都會有樂觀嘅一個部分。但係我未必可以好一下子就會去明白咯。但係我會覺得佢首先佢會令到我嘅佢令我獲取一個平衡嘅時候，我身心靈可以得到安頓先。咁繼而係佢令我相信一樣，因為我哋冇辦法證明啊。咁起碼令我相信一樣嘢就係話呢個世界係有一個好嘅一面喺度咯。咁我覺得有一個好嘅一面，佢就算我係一個極度悲觀嘅人嘅話我會相信我係咁啫，但係仲有一面係積極嘅，係好嘅。咁我哋可以有個目標，我哋可以朝住一個積極嘅方向去自利利他咯。咁希望可以慢慢改變咯。我覺得冇可能可以一剎那改變。我亦都唔會話俾你聽，我拍完破地獄之後，我而家好正能量啊，行出去哇真係勁啊咁樣，大家珍惜生命啊。我唔係啦，但係我會覺得時間啦，我會慢慢去改變，去at least 我覺得起碼佛法令到我有一個希望啊。我可以用呢個字去希望呢個希望係我可以期盼嘅，即係姑勿論可能喺我嘅價值觀嚟講，我哋都不斷輪迴緊喺一個悲傷嘅氛圍裏邊，我哋不斷上演緊同樣嘅戲碼。但係我希望就係話我哋有一樣嘢叫做佛法，呢樣嘢佛法嘅話，其實係一個希望可以帶我去離開呢個繁衍悲傷嘅一個模式咯。係啊，多謝你啊！係，仲有呢邊。你好，侯教授。OK。你好，陳導演。今日都好高興可以嚟到聽到破地獄嗰個即係對談啦。因為其實咧，我係好想，因為我知道咧破地獄呢個電影咧有好多演員去參與嘅，咁亦都有好多嘅演員咧做嘅角色咧，其實都係好 dark 嘅。有啲係扮死屍啦，有啲係要即係有個小朋友啦，仲要係即係要去做嗰個修復咁樣啦。我想問下，其實因為即係我都知道有好多 spotlight 俾黃子華啊，或者許冠文啊等等嘅演員，同埋佢哋都攞咗金像獎啊等等。但係我想問下其他嘅演員咧，去接觸你呢一個劇本嘅時候，佢哋嘅心理狀況係點樣？或者你去同佢對談嘅時候係點樣樣咯？因為我覺得佢哋有時候即係佢哋即係雖然我睇完都覺得呢個好似教育電視啊，對於我嚟講，我會覺得係幾好啦咁樣樣，但係對於我嚟講唔係一個好大嘅 impact 嘅。但係對於可能啱啱初接觸生死即係呢一樣嘢嘅時候，有啲人係可能係一件好大件事，或者係一件好陌生嘅事，或者會唔會喺你接觸戲裡面嘅演員，會唔會都會有呢個狀況嘅咧？咁你哋會係點樣去同佢哋做一個心理輔導，點樣去做一個咁其實都幾得㗎？我覺得去裏面做啲小演員嘅角色，我哋有時候都覺得哇，佢咁細個就已經要做護士，好慘啊咁樣咯。咁所以就覺得呢件即係同埋啲美術，我覺得做得好好咯。所以我就覺得好想問呢樣嘢啦。好，thank you，多謝你。其實心理輔導，我成個團隊做得最多心理輔導嘅係同我做嘅。咁即係佢哋每一日都係
同我做心理輔導啦。咁至於嗰個小朋友其實有啲小嘅插曲可以同你哋分享下。咁嗰個小朋友係我記得佢好似係6歲到啦。咁啊，因為我揾咗全香港揾咗半年啊，都冇一個媽媽願意拎個小朋友出嚟扮死屍。咁咁正常嘅嚇。咁啊，直接到係我同我嘅工作人員講話加錢得唔得啊？即係加啲錢啦，試下咁樣。咁跟住佢就話，即係加錢都唔得，大家導演咁樣。咁結果有一個好好嘅媽媽，真係好好。咁佢就話佢唔介意個小朋友扮死屍，佢話個小朋友都仲好中意添咁樣。咁啊，咁我就同佢講話，咁我就見嗰個小朋友啦。咁我即係都冇問到咁深。我話你知唔知你嚟做咩？佢話死屍啊嘛，我知咁樣。咁跟住咁我話死屍就唔喐噶喎，咁樣。咁佢話可以啊，咁佢就即係攤咗喺度咁啊。咁但係因為佢要我哋即係為求逼真啦，我哋要搽一啲顏料，就令到佢好似一個擺咗即係半年嘅屍體咁樣。咁仲要黏一塊假嘅皮膚，上面仲有啲蛆蟲喺度啄食佢嘅咁樣。咁喺拍嘅時候佢都好好啊，即係好乖呢個小朋友咁樣。咁但係拍到咁上下，因為天氣真係有啲凍啦咁樣。咁佢就同我講，佢就發脾氣啦。佢就話我唔拍啦咁樣。咁但係我啱啱開始拍嘅啫咁樣。啱啱嗰一日啱啱開始拍，佢就同我講我唔拍啦導演咁樣。咁我問點解你唔拍？佢話其實做死屍冇乜發揮，佢覺得收手。咁跟住我話你而家先講嘅咁跟住繼而咧，就因為佢最大嘅 concern 係咩咧？因為佢因為追求逼真啦，咁我哋就需要佢攬尿片。咁佢就覺得攬尿片咧，啲同學見到佢就會笑佢。咁但係我話邊個認到你啫？係咪先？唔會有人認到你嘅喎，咁樣。咁佢話我唔拍啊，我唔拍，我真係唔拍咧，咁樣。咁跟住咁子華神即係子華神又氹佢啦。咁好好咁嗰日衛詩雅亦都喺現場，衛詩雅又氹佢啦咁樣。咁佢真係都傻嘅，坐我都傻啦。咁但係佢阿媽就同佢即係同佢講話做啊咁樣。咁跟住又唔得啦，都唔肯啦。咁因為佢好介意即係喺個絲袋度拉出嚟咁樣啦。咁最後即係唯有氹佢話俾佢聽，其實做屍體都好有發揮㗎，即係你係咪？即係你要似都唔係容易啊咁樣。咁但係佢有一個條件，佢就話我真係唔可以着尿片咁樣。咁我話咁不如唔好着啦，咩都唔好着。我話屍體嚟㗎嘛，可以唔着㗎咁樣。咁但係因為基於犯法嘅，原來即係我叫個小朋友拍戲唔着衫，即係露咗個 J 出嚟嘅話就係犯法嘅。咁變咗佢一定要着啦。咁佢就同我講，佢就話唯一一個要求就係導演你都着啦。咁跟住我話我都着，你認真咁樣。咁跟住，但係佢就真係好堅持，佢唔肯拍啦咁樣。咁跟住我嘅監製就走嚟同我講話，你都諗下辦法喎，導演，即係佢唔肯拍就，如果你着佢肯拍嘅話，你不如考慮下咁。咁跟住去到最後，我係有着嘅，係啦，我屈服，我冇辦法，我有着。咁但係當然啦，我梗係唔會着住條成人紙尿片喺個片場度行嚟行去啦。我就帶咗個細路入去，我就同佢講，我就話嗱，我而家喺你面前，大家一齊着一次。但係咧，因為出邊咧，即係我始終係一個導演啦，我話我要飾演導演呢個工作咧，我點都要着一條長褲嘅。咁你而家飾演屍體嘛，你唔使着長褲噶嘛。咁佢就睇住我着，咁佢就好滿意咁。咁佢就好乖咁做呢樣嘢，係啊，就係咁。咁好多嘅，好多佢哋會比較上，我覺得佢哋反而喺個生死嘅嗰個層面上，佢哋冇咁多諗法嘅，因為始終佢哋都係比較年輕啦。咁但係比較多嘅，我覺得係譬如入邊幫我哋飾演一啲大體嘅演員啊，佢哋一啲老人家啊，咁佢哋
要着壽衣啊咁樣。咁當日係佢哋係幾，我好 respect 佢哋，即係我覺得佢哋好好，佢好唔介意，亦都係好凍啦，即係佢哋又要赤裸嘅佢哋嘅身體咁樣。咁但係我都會有問佢哋，你哋會唔會覺得好辛苦、好唔開心嘅時候？咁嗰個婆婆好好，嗰個婆婆同我講話，其實着定都啱㗎啦。佢話我都差唔多啦咁樣。咁而我亦都可以分享多一個日事俾你聽嘅時候係到我拍許冠文先生要換衫嘅時候，咁啊，因為佢做得好逼真啦，咁佢係我由細到大都 look up to 嘅一個 legend 啦，一個演員。咁我見到喺個 mon 度，我見到佢瞓喺度嘅時候，我都好大感覺。但係亦都好大感覺嘅時候，突然之間我面前就有部手機入咗嚟，即刻就影咗張相。揸住呢部手機嗰個係許冠文先生個女。我話有咩咁值得影咧？跟住我話你唔好睇啦，因為你可能個情緒好大。咁然之後，但係佢答到我一句非常好嘅，佢話睇定都啱㗎啦。咁你就會發現其實好多人對呢一樣嘢嘅睇法，佢哋好樂觀。即係文哥佢話佢從影以嚟，佢未試過演一個死屍，佢嘅角色係未死過，佢係第一次演一個會死嘅角色咁樣。咁但係佢好開心，因為佢直頭最後你見到最後嗰個文哥嗰個喪禮嗰個相，都係阿文哥自己揀。文哥都就同我講，佢話係要揀呢張噶咯喎。佢話我第時都要揀呢張噶咯喎，咁樣。咁你就會睇到我戲裏邊嘅好多人、好多演員，佢哋其實係好，佢哋睇得好開。咁啊，佢哋冇，反而成個劇組係得我一個成日都即係死啊！死亡好似好可怕咁樣。咁因為我同阿 Rosa 呢個韋羅莎講佢飾演嗰個媽媽嘅時候，我同佢講呢個角色嘅時候，佢個女啱啱出世咗10日。佢抱住個女，聽住我講呢個角色，跟住佢就又係喊到癲咗，跟住佢就話：我會做呢個角色嘅咁樣。跟住我望住佢抱住個女，我話你放心啦，嗰個係仔嚟嘅，咁樣咯。咁所以我成個劇組都係咁。咁我哋嘅美術好好啦，美術就每同我哋。我做咗1年半嘅 research，咁佢都跟足我去做1年半嘅 research。咁我哋好多真嘅，好多假嘅，咁係咯，好多謝我嘅團隊，係多謝。我呢度有第二個問題，咁好感恩你都為呢部戲着個尿片啦，係啦，咁我有2個問題嘅，咁你而家拍咗呢個人生嘅難得咁成功啦，咁會唔會拍另外一部就係嗰個世間百法？係啦，跟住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咁你都話你曾經都係跑道場嘅佛教徒啦，咁但係到最後點解你會淨係專注於喺呢一間嘅佛教中心咧？係啦，就係有呢2個問題。好多謝你。第一個問題係咩？我會唔會拍世間百法？係啦，盡力啊！世間百法即係學阿教授話齋，你即係我嚟緊寧波車嚟香港，我再問下佢你邊8法啊，講嚟聽下。睇下我致力一法講9個字，係跟住8、9、72，係一發不可收拾，我驚佢真係。但係我覺得係我都致力好希望喺利用我嘅電影去宣揚一啲佛法嘅 message 咁樣，即係我覺得係軟性啲啦，即係我唔係真係一嚟到就話俾你聽世間百法啊，人生難得。我希望通過我嘅電影都可以擺到一啲呢個 message 去利益下大家。咁啊，至於點解跑道場會去致力呢個中心嘅話，我覺得其實好多時係一個緣分嚟嘅，即係去到起碼有一樣嘢，我覺得一定係咧，就係你跑唔同嘅道場咧，你跟唔同嘅上司咧，咁我哋會接受咗好多唔同嘅教法啦。咁然之後每個接受到多唔同嘅教法嘅時候咧，每一個嘅寧波車都同你講，翻去你就收啦。咁你一年跑咁多道場，你接咗咁多嘅法翻去，你係咪真係每個都收先？你每個都收嘅話，咁你不如收一個。咁我哋永遠都係最好揀定一個去收。咁你揀定一個去收嘅時候咧，你都最好揀
即係揀咗一個你好信任嘅上司啊，好信任嘅道場啊，咁你就去學習啦。我哋即係其實你將佢變成一個課堂嚟嘅啫。咁我揀一個中心，其實即係等於我揀一個補習社。咁我希望揾到一個好好嘅有啲老師好好啦，有啲教授好好啦。咁你揾到寧波車就真係教授，咁Lama 就係我哋嘅導師。咁你寧波車唔可以日日督住你噶嘛？咁你唔可以日日都煩，即係事無大小屙屎唔出，你都走去揾寧波車噶嘛？即係咁，但係你可以試下煩佢啊嘛，你可以試下煩導師啊嘛。平時已經好多人煩我，但係屙屎唔出都唔好煩佢啦嚇，咁樣咁變咗就係，我覺得專注一樣嘢先，專注無論你任何一個派別、任何一個教派，佢都差唔多嘅其實裏邊嘅。咁當然有一啲佢哋自己比較秘密嘅東西啦。咁但係大體上都差唔多嘅時候，咁你專注一個中心，咁啊佢嘅師資，即係佢嘅師生如何，咁就你自己去觀察啦。咁如果你揀啱咗嘅時候，你咪去嗰度多啲去涉獵佢哋，或者多啲去煩佢哋，因為呢啲好好嘅呢啲老師，佢又唔介意你煩嘅，係咪先？我介意嘅唔出聲啫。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去追求呢個學問，去問佢嘅話，其實佢哋都傾囊相授。咁多啲就好過總係周圍跑，因為周圍跑我哋成日都係去唔同嘅道場，你只係都係可能獲得即係寧波車嘅 blessing 啊，然之後寧波車就一定係公開講一大堆，你聽完又唔知佢講乜，或者知嘅，你哋叻啲，可能你哋知佢講乜，但係你翻去嘅時候，當你實際執行，你就會有好多問題疑問。咁我哋就好需要老師去解答我哋嘅疑問。我都成日煩佢㗎，係咪？咁起碼知多啲嘅時候，你專注去做一樣嘢嘅時候，就會比較容易咯。好過我哋成日跑到長水過鴨背，真係好快就變咗一個模式咯。咁我哋係嚟學習㗎嘛，我哋唔係去拜神。如果拜神嘅話，就去返拜神嘅地方拜神咯。我會覺得即係咁係咪好啲啊？咁樣係嘛？係咧。係關於第二個問題咧，我有另外一個版本嘅了解嘅，你嘅理解嘅就係咧即係薩迦大悲圓滿佛法中心咧，雖然個名係叫薩迦派，咁實際上咧係不分派別咧，係不時咧係會去邀請唔同宗派嘅上師嚟有傳法啦，寧瑪派有啦，薩迦派有啦，格魯派有，噶舉派有啦，所以你使乜去周圍跑道場咧？嚟我哋一個道場，等於跑晒各派嘅道場。咁大家咧請記住咧，薩迦大悲圓滿佛法中心呢個名咧，上去 Facebook 嗰度咧去 search 下咧。search 下咧，係見到我哋有一個專頁，亦都有個群組嘅。咁呢個大家去按個讚咁樣咧，就會平時會見到我哋中心嘅消息噶啦。陳導演你好，好多謝你拍一出咁好睇嘅戲。咁我知道好多人咧睇咗好多次嘅，不過我真係睇咗2次嘅啫，好少嘅啫。咁就入到去戲院咧，我有個即係有個好震撼感覺嘅，即係我個震撼感咧就喺嗰啲屍體嗰度啊！即係你點解可以拍到嗰啲屍體係咁像真嘅咧？即係係。另外第二個問題咧就係我想問我哋有冇續集嘅？係，多謝。屍體像真係，因為我諗我真係佢我做咗1年半嘅 research，我見到好多各式各樣嘅遺體咯。即係由狀態好好嘅，我有見過；狀態唔好嘅，我有見過。咁有啲狀態好好嘅係真係好好啦，即係好似瞓着咗咁啦。有啲狀態唔好嘅，我見過一個直頭係。因為佢嘅發現，佢係一個公公嚟嘅。佢發現嘅時候，佢已經係喺屋企好多日啦。咁所以跟住然之後，佢又擺咗一段時間啦。咁到我記得我跟住我哋嘅殯儀顧問入去嘅時候，其實佢已經變咗顏色㗎啦，即係綠色㗎啦，已經係。咁嗰個氣味好濃郁啦。咁佢已經不斷咁出緊水嘅咁樣。咁有好多呢啲，其實我覺得我帶住我哋嘅我嘅殯儀顧問帶住我哋啦，佢俾咗好多唔同嘅個案我睇，令到我去好知道個屍體嘅狀態會係點咯。
同埋佢亦都同時間令到我覺得其實我哋嘅靈魂係好美麗。即係當我哋失去咗一個靈魂嘅時候，其實佢只係一堆肉嚟嘅啫，咁樣。咁亦都好多謝我嘅所有嘅飾演大體嘅演員。其實佢哋好唔介意啦，咁樣，因為當時好凍啦，咁樣佢哋又嗰啲雪條棍又要頂住個喉嚨啊，咁樣。咁但係佢哋亦都，我又同佢哋講話，我希望呈現一個乜嘢叫做你去拍死亡，咩叫做直視死亡，就係咁樣，就係直視死亡咯，咁樣。而當中有好多即係佢哋點樣去處理屍體啊嗰啲，對我嚟講係好震撼嘅。咁我覺得係一個好嘅一個生死教育嚟嘅。即係原來我永遠都唔會知道，原來要令到一個亡者合上一個雙眼嘅時候，係要幫佢打支針啊，打一啲嘅空氣落去啊。咁我親眼見到嘅時候，我好記得我同我編劇都咗一下嘅，因為佢真係一嘢就插落去。咁我哋都覺得，喂，即係佢可唔可以唔好咁樣啊？咁樣，然之後我好記得我哋嘅殯儀顧問，佢同我講話，佢死咗㗎啦喎，佢唔痛㗎喎，咁樣。咁但係你慢慢你就會發現係佢係唔痛嘅。咁可能我哋會覺得話，哇，我哋佢係一個遺體，佢係咪我哋應該要再值得即係輕手輕腳啲咁樣。咁但係佢喺殯儀顧問嘅眼中就係我唔大力根本做唔到，因為佢已經雪到僵硬咗啦咁樣。我係為佢做緊一件好嘅事。咁呢個就係喺成個 research 嘅過程，我對遺體嘅一種執着啊。即係我覺得你要觀眾明白咩叫做死亡，要直視到咩叫死亡嘅話，所有嘅過程就要好真。係。第二個問題係咩啊？有冇續集啊？哦，唔好啦，死晒㗎啲人。即係我比較希望，如果再有機會嘅，可以拍前傳啦，即係拍民歌佢哋嘅前傳，係。但係我都可以同大家講嘅，我破地獄嘅班底嚟緊會拍多部戲嘅，但係就唔係叫破地獄咯，就唔係講呢啲咯，係。兩位好啊，咁就有聲係有個問題都係關於一祖師爺同埋關於呢個金像獎嘅，咁啊都冇乜聽人講過，咁啊都想問下就係個主題曲啊，即係揾阿林家謙嚟到去，即係佢應該一手包辦㗎嚇，即係咁曲詞編曲係啦，咁係你哋本身有個意念創作咗好套戲之後，咁啊即係。點解會揾阿林家謙唱嘅？或者應該咁樣問，即係因為本身有啲人就話阿林家謙嗰啲歌大家中意又 OK，如果唔係分分鐘話佢係呢個樂壇嘅南無佬咁樣，所以其實真係睇破地獄呢套戲嘅時候，即係聽到佢個歌嘅時候，真係覺得係好夾嘅，所以就睇下究竟即係當中嗰個故事究竟係點樣可以即係揾到阿林家謙嚟唱呢首《普度眾生》咁樣，就想了解下咯，因為即係金像獎嚟講個啲演員同埋劇本呢都講晒，但係好似少人提呢個音樂，咁所以就想問一問啊。唔該晒。好啊。林家謙係我哋幫我做宣傳嘅一個我哋一個即係宣傳嘅總監，叫做 Parsons Wong， 即係黃柏信先生佢嘅提議嚟嘅。咁當時我哋拍完呢部戲嘅時候，好需要一個主題曲。咁佢就提議話，不如揾林家謙。除咗林家謙老師佢本身係一個好紅嘅歌手之外咧，咁亦都即係佢亦都有提過，佢本身真係叫咗佢有一個外號叫南無佬，佢叫南無師。咁不如真係我哋又講緊南無師傅嘅，咁不如會唔會揾佢可以 relate 到一啲嘢喎？咁樣。咁我記得我當初揾佢嚟睇嘅時候，佢一睇完佢就即係應承咗佢會為呢部戲去做一個主題曲。咁佢唔係佢填詞嘅當初。咁佢睇完之後，佢3日之後佢就 send 咗一個音樂俾我聽，佢自己哼嘅啫。咁據佢所講，佢因為佢去咗旅行，佢望到一棵大樹，咁佢就一棵老樹，咁佢就覺得係佢就作咗呢首歌。咁我聽完嗰個音樂嘅時候，我都覺得即係
即係咩叫做天才？呢啲咪天才，呢啲就係音樂嘅天才。聽完之後係，咁我都話係呢首噶咯喎，咁樣。咁佢就當時林家謙老師就話：咁你自己揾你信任嘅填詞人去填啦，咁樣。咁但係咧，佢俾我嗰個 demo 裏邊咧係有咗輪迴塵間的人呢句歌詞。咁我話你都填咗咯，佢話我唔知啊，突然之間我望住棵樹，我覺得係輪迴塵間的人咯，我覺得係寫俾啲死咗嘅人，死咗又未成為人嘅人啦，即係阿教授所講嘅中有啦咁樣。咁我話哇，你咁犀利嘅，點解你有呢個概念嘅？我話不如你作埋落去啦咁樣。咁啊，結果又過咗幾日嘅時候，佢就完整地成首歌出咗嚟，啲歌連埋啲歌詞佢自己唱埋。咁我就話你其實嗰啲入邊有好多嗰啲佢用嘅詞嗰啲咩五路燈啊嗰啲，你係點嚟嘅？咁佢話我真係唔知啊，我亂寫㗎。咁但係呢個世界真係有樣嘢叫五路燈㗎嘛，原來咁樣。我點解咁犀利嘅咁樣？咁佢到最後佢自己同我講話，你當祖師爺加持我咯。佢話呢啲詞都唔係我嘅風格嚟嘅。佢話但我覺得好啱呢首歌同埋好啱呢套戲。咁因為而事實上，我哋拍嘅時候，亦都真係有好多我唔想用一個迷信嘅角度去講，但而事實上亦都有好多好信心嘅事發生咗，亦都好神奇嘅事，即係譬如我畫一架車，我又會諗到而家呢個 ending 啦。你見到阿兄妹佢哋去破地獄，我哋練咗一個練咗9個月，一個練咗3個月，從來合作冇成功過，但係甚至乎連拍之前一日都係失敗嘅。咁但係佢哋結果就拍咗2 take 就拍完啦，而中間嗰啲火啊、嗰啲火球啊、嗰啲都唔係我可以安排到嘅東西，而佢出現咗。甚至乎你見到喺我哋喺義莊咁有一堆好靚嘅雀仔飛過，咁我都冇可能控制到嗰堆雀仔啦。ending 你見到黃子華拖住個周嘉怡出嚟嘅時候，我記得我拍呢個鏡頭之前都仲係落緊大雨。咁當時我嘅副導演就問我，佢話咁點啊？導演即係你想點？咁我話咁咪照拍咯。我話咁個天俾乜嘢嘅畫面我都詮釋到，即係究竟世界係要有希望，定係喺一個灰暗悲觀嘅價值觀之下都可以存有希望？係個天俾我嘅，係祖師爺俾嘅。咁祖師爺俾咩，我咪拍咩咯。咁結果到我拍嘅時候就係一個咁靚嘅陽光咯。咁我解釋唔到嘅，即係同林家謙都係咁講。林家謙都話我解釋唔到點解我會寫到呢堆詞，但我覺得係呢堆詞咯，有堆字喺我個腦度咯。咁係咯，咁結果係咯，結果佢嘅詞同佢嘅歌好好咯。佢係我部戲，因為當時我覺得我部戲拍完嘅時候係爭緊一首主題曲去總結我成個電影。咁而佢呢首歌就係好好咁總結到我成部戲想講嘅嘢啦，同埋佢好似有一個因為你睇完呢部電影嘅時候，可能你有好多感受，但係呢首歌好似就係響你隔離有人拍一拍你咯，你可以繼續振作咯，繼續出去過好你嘅生活。咁我都只能夠即係大家都係佛教徒，我只能夠話俾你聽，呢啲係三寶加持。如果你係一個道教嘅信眾，我話俾你聽祖師爺加持；如果你係一個基督教，我話俾你聽神嘅加持咁樣。係啊，我解釋唔到，多謝。OK，係陳導演。係你好。我突然間諗起，因為講起個音樂，我好中意睇電影同埋好中意聽配樂嘅。咁我之前咧聽咗阿 Wayne 有個介紹嘅，親身同我哋導賞同埋佢心路歷程嗰啲嘢。咁我又突然間諗起，佢有播過一首男音，佢錄咗音嘅，喺個原聲大碟都有收錄嘅。咁佢後尾係 cut 咗嘅喺套戲嗰度。咁我唔知佢係有同你傾過啲配樂同埋邊啲過場或者邊啲配樂有同你傾，最尾你要 make 個 decision，要定唔要，定係佢自己會決定咧？呢個就好似你頭先講，你其實剪咗有冇記錯咪48個結局個版本啦。咁你突然間冇理佢哋，但係最後都決定咗而家呢個最後結局。我想知道係用咩
決定？都係用我去決定咯。咁唔係咁，我哋之前有好長嘅時間係我同佢匿埋喺個 studio 度，即係我會同佢講我嘅要求啦，即係我想要啲乜嘢嘅音樂。咁因為朱雲編佢係一個佢好懂中樂。咁因為我由最初拍呢部戲嘅時候，我就好需要一個好懂得中樂，亦都好懂得西樂嘅音樂人。咁佢係世界嘅二胡冠軍啊嘛。咁佢嘅二胡係可以表演俾威廉王子聽嘅，咁亦都喺我哋嘅中國係表演領導人聽嘅，咁你就知道有幾犀利啦咁樣。咁但係佢一開始嘅時候，佢都唔係好想拎個二胡出嚟嘅，因為佢覺得佢好唔想賣弄佢自己嘅二胡啦。咁我喺佢個 studio 度，我哋即係奮鬥咗好多個版本嘅時候，我話我不如你攞個二胡出嚟啦。我話你唔好坐，你唔好再收埋個二胡啦。我話其實我用你都係要個二胡啫，即係你明白嗎？我揾一個二胡世界冠軍嘅人，你喺我面前彈咩鋼琴啫？你攞個二胡出嚟，我要中樂啊咁樣。咁佢就好腼腆咁喺我面前拉咗。我話我咪要呢啲咯咁樣。咁我哋好多嘅每一隻歌，其實佢都會聽我講咗我想表達啲乜嘢，加埋個劇情嘅時候佢去做，因為我唔希望用個音樂去帶動得個劇情好緊要，即係我覺得個音樂係要放得好啱先至可以有。而我覺得我哋嘅內容嘅文氣係已經係好足夠去帶到嗰個情感，我就唔想去刻意去渲染。咁所以我同佢猜咗好多。我剪咗9個月，佢9個月都陪足我去改嘅。咁因為我一有改咗，佢就要跟住改啦。咁樣咁直至到我同佢冇乜嘅意見好唔同，因為佢好多都響個係一啲位置上嘅擺法咯。即係我會覺得我要求咁樣擺，咁佢可能未必一開始嘅時候未必認同，咁但係。即係我會叫佢修改，我想要咁樣咁男音好多時係去到最後，我哋大家一齊決定，我哋唔好落啦咁樣。咁因為係一啲嘅，我好想演員唱，因為而現場嗰個感覺好緊要。咁我就話，如果我哋去因為本身嗰個男音其實係擺咗落去文哥杜生幫文哥着衫嗰個位，嗰個核桃秋恨。咁我哋揾咗好出名嘅高潤雄師傅去幫我哋錄嘅呢隻歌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去到最後，我覺得太多，因為我好想 focus 翻喺一個嗰個殮房嘅嗰個洞，其實好靜好凍咁樣，係無聲就勝有聲。咁所以我覺得係最後我就話我唔要啦嗰個咁樣。咁而朱雲編係一個好叻嘅音樂人。佢好聰明咁樣，佢嘅所有樂器，即係我只不過有陣時我都提出要求啦，即係做導演嘅唯一嘅好處就係我不斷要求，然之後佢哋整咯，我唔識噶嘛咁樣，然之後最好嘅就係仲要講句我唔識噶，你話翻俾我聽咁樣。咁但係譬如有好多我同佢講，我好想話我哋嘅電影嘅開頭係用嗩吶我當時用我仲講叫 D 打，但係佢更正我叫嗩吶導演咁樣。咁開頭係嗩吶，我哋 ending 結局都係嗩吶。咁我想有一個意思就係，其實一支嗩吶係吹晒你人生所有嘅嘢。你出世用嗩吶，你死都係用嗩吶，你結婚都係用嗩吶。咁嗩吶就係貫穿你人生，即係我哋開始結尾都係嗩吶咁樣，中間我哋都有。咁呢個係咯，朱雲編好犀利，即係希望大家快啲去買嗰隻黑膠。或者買嗰隻原聲大碟，多謝你哋。好啦，咁咧我諗大家可能仲有嘢想問嘅，咁但係咧，我哋應該你哋都會想同陳導演合照啊，或者攞簽名咁樣，咁呢樣嘢都要花啲時間啦，所以我哋要預留埋做呢樣嘢嘅時間咁就喺大家仲未嚟逐個求合照、求簽名之前咧，要做兩樣嘢先嘅。咁就首先我請陳導演咧坐埋去咧，我哋大家影張大合照先。
咁就然後咧就請主辦機構啦，薩迦大悲圓滿佛法中心同埋協辦機構香港理工大學佛學會嘅工作人員們咧，就再影一張合照先，跟住之後咧就時間就開放俾大家咧去揾阿陳導演合照啊、簽名啊咁樣啦。簽名筆我哋帶咗嚟啦，咁就溫暖人間仲有一啲數量喺度咧，咁大家未攞嘅話可以攞啦，或者係總之你冇帶嘢嚟簽名嘅話，你就可以嚟呢度攞本雜誌去揾陳導演簽名啦。